我哋三个啦。齐人啦，今日女王叫我揽住只猫，但其实猫系唔受揽嘅。嗯，我嘅你睇到啦。大家介绍大家识我嘅明星宝贝仔，因为我嘅明星宝贝仔帮杂志影咗相啊，彩杂志帮宠物杂志影咗相啊，哇，犀利犀利，即系佢少养自己啦，又可以。你知唔知打晒灯影系好靓噶？佢系赚咗猫粮啊，佢冇赚咗阿妈成身散晒，因为由嗰朝学神鸡咁早咧，起身帮佢两个冲凉，你知帮猫冲凉系多么浩瀚一件事啊！宠物杂志佢哋唔派猫粮嘅咩？冇啊！咁佢点养自己啊？靠阿妈啦，屌唔系点啊？跟住咧，晨早嚟流流啦，帮佢冲凉。我讲几分钟，好快。爱心。咁咧，跟住咧就爱心无限。有一啲洗猫神器咧，叫做，虽然我唔想用呢个字眼啦，就系一个袋，你入住佢，咁咧佢就咧嗰啲尼龙袋嚟嘅，索住唔好喐嘅，做乜嘢讲紧你啊，唔好喐嘅。索住整翻猫头。索住咧，跟住咧系啦，猫头啊，全部索到实晒嘅，咁啊帮佢捽啦，死捽烂捽啦，捽完之后咧。哦，印象好正嘅，你知咩？系猫桑拿，一个猫桑拿咧，你摆佢入去咧，跟住咧佢就喺里面咧，一路喺度焗啊，出汗啊，一皮肤就好红润啊，咁样，跟住咧出到嚟咧，养一养就行得咯。嗯哟，系咪好幸福啊？你阿妈幸福啊！真系，旧时做奴隶都有两餐食，而家做猫奴咧，除咗付出劳力，仲要倒贴一大嚿钱，仲有。我母亲节完全冇嘢收 ，OK， 冇人理过我。佢咯，冇啊，佢冇俾礼物你。冇啊，点对阿妈噶呢条友啊？你即系咁样捉只曱甴嚟报恩啊嘛，系咪啊？曱甴都唔猫之报恩啊嘛。我哋今日有啲咩话题啊？哇，多咯！阿杨就话呢、這个今日就除咗呢、這个即系吓天文异象之外咧，就仲有呢啲咁嘅人事嘅异象。阿妈嘅天文台七彩啊！唉，咁啊，大家一定系。今早都經歷過一啲，唉，好過癮嘅嘢。洗濕腳啊，唔止濕腳，好多人係孭響背，孭響身上嘅袋啦。由頭濕，係除咗個頭有白白遮遮到之外咧，根本一個身啊，由心口對落全部都濕曬嘅，係啦。而只腳嗰啲咧，水鞋都唔掂，因為係咪推廣呢個水上運動啊？游水慶回歸啊嘛。咁唔知嘅嚇，即係。咁啊，唔應該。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以後唔使去海邊嗰度啊，整個地方俾你下釣魚啊，游水啊，咁麻煩啦。朝朝早起身游下水，游水翻工啊，非常健康。今日見到一個即係這是愛啊，這就是愛嘅表現喎。係點咧？就係咧有個馬路咧，游水翻工，同一個女人啦，咁樣喺條街度行。OK， 咁咧個男人咧就係啲頭髮咧滴曬水啦。強調係麻甩佬喎，麻甩佬係啦係啦。咁咧啲頭髮咁樣一滴滴水珠咁樣，即係濕到冧嘅啫。唔係我示範嘅。係啦，跟住依度咧上半身全部濕曬㗎啦，跟啲水柱一路向下流咁樣樣咧。但係隔離嗰位，你知做緊咩？擔住把遮啦，咁係都未完。你以為咁就係真愛咩？哦，未係啊。最個重點係咩？係條女個腰間係綁住一件防水嘅風褸。哦，綁住一件防水風褸。係啦，冇錯啦。即係唔俾隔離嗰個馬騮。隔離嗰個不單止冇遮擔，仲要係件風褸都唔益佢。這就是愛，知道嗎？香港嘅男人一般都幾好嘅。貓奴嗰啲叫做。係呀，係呀。香港男人一般都幾好嘅。好成咁啊！而家覺得佢好蠢咯。嚇？咁樣啊？係咯。即係要跟你學下先知道咩叫愛得。證明，誒唔係喎，你睇對貓幾好，呢啲嗰啲先叫真愛嘛，真愛啦，係啊，咁人哋貓唔識照顧自己噶嘛。好啦，今日咧落雨落到咧就係遇到真愛啦。咁你兩位今日喺度做緊咩咧？翻咗工，全香港都翻工啦。嗱，其實咧佢黃雨咧，其實唔使翻噶嘛，大佬。嗱，咁嘅哈嗱，好問題啦，係啦，正中要害。全個網絡洗版，除咗個天幫香港洗一洗之外咧，成個網絡洗太平地啊。啊，誒，大楊應該首先透露一樣嘢。就到底香港嘅天文台系咪咁低 B 度？几个钟头之内发生嘅天气现象系会唔知嘅咧？呢个系冇可能噶。嗱，其实要你佢系好早之前应该系有会有雨啦，有低压槽嚟紧，你完全系好容易。因为如果冇记错，天文台已经使咗巨钱去 upgrade 佢嗰个咁嘅雷达系统噶啦噃。啊，同埋除咗据报系全世界最先进系统之嚟噶。香港系咪全世界最慢啊？唔系啊，点样先啊？后知后觉，我啲人已经湿晒，跟住喂底衫裤都湿埋，佢都未出。系啊，咁我使鬼佢报啊？即系我哋准落去。我哋睇翻佢今朝早整嘅嗰啲即系黄雨、红雨同埋黑雨嘅嗰个所谓警告啊。咩叫做警告呢？警告其實即係話嗰樣嘢未發生嘅時候，你先提出個警告，你預測到再提警告啊嘛。咁你正式有烈風嚟嘅時候，我哋起碼提早兩個鐘頭叫人哋快啲走，話坐船啊等等啦，呢啲先叫警告。
嗱，其實六點四十分嘅刮黃雨嘅時候咧，個雨已經係好大。今朝早六點四十分，今朝六點四十分啊，個雨已經好大噶啦。到到人哋翻工最繁忙時間嘅時候咧，八點幾嘅時候咧，已經係傾盆大雨。咁啊，大多數人打工仔翻工嘅時候咧，已經感覺到哇，喂，點係黃雨啊？佢嗰、那個呢、這個黃雨黑雨呢、這個嗰、那個雨暴雨警告咧，九二年之後啊，一路實行到而家，冇 upgrade 過。啊！但係大家都知道黃雨大概係乜，紅雨大概係乜，黑雨大概乜乜啦。咁點解到咁大雨嘅時候仲係得黃雨咧？好啦，到九點十五分咧，佢先至掛紅雨。咁啊，梗係你翻到公司先同你講啦。大部分人咧就翻到公司佢先至同你講紅雨。不過咧，我就留意到一樣嘢仲過癮就係、是、佢其實喺11:30掛黑雨之前咧，佢十點幾已經話有一個另一個低壓槽嚟緊，估計11:00到到。但點解佢唔係喺嗰陣時提早啊幾廿分鐘點都好啦，半個鐘都好啦，提早掛個黑雨咧？佢係去到11:30淋黑雨淋到肥哩肥哩嘅時候，已經水浸曬啦！唔使你警告啦，我哋睇到啦。咁咩？即係依單嘢咧，其實你啲精警到咩咧？就好似咧麥玲玲講嘅英女王咁啊！九十歲咧，大富大貴啦，衣著無憂，一懶洋，異曲同工之妙。即係一定冇錯，一定冇錯，因為你事後講啊嘛嗱，我年尾即係我而家批翻2016年點樣實準㗎？係咪先？咪就係咁，係喎。但係照計咧，以佢咁先進嘅一個經濟體系，係、一個咁普通嘅氣象預測，你香港第一年落暴雨咩？你咁樣樣你都估計唔到，你係故意嚇喺佢落最大雨嘅時候先至見到啊！事後諸葛亮啊，定因為係佢係有其他嘅干預咧？嗱，呢一個懷疑咧就好合理嘅，點解咧？你視力強啊！唔係你視力長咁簡單，點解咧？以前係，而家因為如果啊，大家睇翻天文台之前咧，就喺度即係成日讚自己噶嘛。係啦，點樣啊？即係嚇引進乜傢伙雷達系統啊，諸如此類咧，就做呢個天氣預報嘅，就直頭講到自己好鬼死威咧，就早好多時間咧，就已經可以預測到啊。就呢個所謂啊氣象嘅變化，尤其是颱風啊、暴雨啊諸如此類。咁正常噶嗱，因為香港呢個地區嘅呢個氣候咧，影響香港最犀利一定係暴雨同埋颱風嘅。係啊，所以佢集中呢兩樣講係啱嘅。嗱，點解仲會出呢啲咁嘅問題咧？佢合理化佢買依套嘢，佢合理化佢咁大額嘅投資。係啊，但係佢知道唔代表佢講係兩樣嘢嚟。嗱，應該就係話，如果睇翻天文台自己煲獎自己啊，直頭話即係功能勁到咧，就可以即係睇得到，睇得到啊個雷達睇得到喺香港200公里範圍之內嘅風暴嘅。咁你話啦，黑雨嗰種雨勢，即係你認為佢嗰個雷達會唔會睇唔到先？兩百公里喎，嚟緊㗎嘛？200公里喎，咁即係風速啊、流向啊，諸如此類，佢冇你又睇唔到，鬼陰眼咩？嗱，如果話呢、這個即係民航局嗰個碟雷達鬼陰眼啲，我唔明啊，有啲會消失咗。見到個飛機出嚟啦，今日嗱嗰個事啊，其實即係民航局嗰個雷達咧，就會係會消失嘅。系啦，問題都只係消失幾十秒噶咯。嗱，消失幾十秒，估先嗱，我話得人驚啊！而家個黑雨就係消失，一路消失。係個黑雨喺天文台個雷達上面消失咗半宿。係咯，佢最奇怪，佢話11:00有一個更勁嘅呢個低壓槽嚟殺到嚟。係啊，嚇？點解你11:30先至掛呢個黑色暴雨咧？即係話狼來了，不過咧啲狼來了，食曬啲人，食曬啲羊啦，咁咧我先至嗰個牧童吹角，喂，快啲嚟捉狼啦，咁噶，系啦，咁要你嚟看啲羊，因為你捉奸要再藏噶嘛，係咪先？咁你黑雨要係 confirm 淋到濕曬啦，真係成米高水啦，過癮就呢樣嘢啦，難怪大家咧就咁嘅陰謀論彈出嚟嘅，原因就係、是、唔該天文台解釋下，你使咗咁多錢。買翻嚟嗰個氣象雷達，據報全世界最先進，200公里範圍之內嘅颱風都睇得到嘅。你同我講黑雨你睇唔到，係啦，睇唔到，好啦，你真係啊，好神奇地咧，朝頭早咧，今朝已經瀨曬嘢噶啦，有好多市民都瀨曬嘢噶啦。我好早已經出門口啦，你預報係有雨落啊嘛，快人咪早啲出門口咯。一出門口，因為行薄扶林噶嘛，半山已經水浸緊。係啊，哇！半山啲水已經水浸緊，瀑布咁㗎。而且沿途咧塞到爆咧，啲警車啊，響曬。點解咧？
小巴撞巴士啊，巴士啊撞的士啊，根本大家系刹唔到掣嘅，水浸到系刹唔到掣。嗱，今日潮话啦，咁你点？嗱，咁啊，我哋听，我哋都公道啲，听翻天文台点解释。天文台点解释？当大家嘈紧嘅时候咧，咁啊，天文台高级科学主任黄永德咧就代表天文台解释。嗯，不同地區的雨勢分別可能很大，要等到廣泛地區受影響才能夠發出不同級別的暴雨警告。我這個呢就有一點懷疑，就是說你呢是要看看是不是所有全香港大部分地區都受那個雨勢的影響。對不住，你看看香港天文台，你看看香港人口集中在什麼地方，香港的主要商業活動集中在什麼地方，而另外暴雨期间的那个时间是最繁忙的上班时间，最受影响是什么地方呢？其实在暴雨黄雨它还没刮红雨的时候呢，深水埗和葵青那边已经是水浸的了，好劲。深水埗大家知道人口几个密集，还有不是它常住人口的密集，有很多人去深水埗区上班的。 他有没有出一个借口呢，就是天文台和渠务署有没有沟通，所以爆佢咧就唔关天文台事，即系水浸天文台。我话俾你关边个事啊？关苏卡片事啊嘛。诶，又关苏卡片事？点解唔关佢事啊？佢非用苏卡片。喂，等先，但我想问，而家留任嗰三个局长，唔知几多个司长咧？冇佢份，冇佢份啊嘛。喂，我明啦。强国元有份啊，屌！强国元有份正常啊。喂，我明白点解你垃圾桶又佢有份咯？佢举报。我明白，我知我冇反应，因为天文台系关苏卡片嗰个部嗰个局管嘅，好奇怪哦。天文台一个专业的科学部门，为什么会被一个商务及经济局去管呢？他 professor 来的，重要我看到眼都突埋，即是其实是怎样，是不是要这个即是那个叫做港交所全部湿晒这样，我们才认为哎呀好大件事，我们应该要停了。港交所不会好了，如果你我知道，那就真的不用挂了，是吧？那你商务及经济十号风球又好，黑雨又好，求卵期啦，总之你在做街道浸啦。喂，好了，你商务及经济局，那你应该知道香港哪个地方个商业活动在朝头早和上班时间最频繁是什么地区。那假设你说局部地区啊，如果集好像今次集咁朝头早翻工嘅时候咁集中喺一个西九龙呢个咁人口密集同埋人口流动咁高嘅地方，同你个暴雨喺西贡东嗰个呢个长嘴天涯海角嘅地方冇乜人，得个几个可有条友喺度露营嘅，係两回事嚟㗎嘛。你唔使等等连西贡东最篤篤嘅香港东极都有黑雨啦，你先至连埋全香港一起刮黑雨㗎嘛。因为人口和经济活动的分布是很不平均的。那问题这个都有些水分的，这个讲法。那你香港什么叫广泛地区的暴雨呢？你明白这件事，他没有讲过是说人口集中地区或者交通密集地区暴雨。搞清楚了。是啊。那就是等于这个即是所谓广泛代表性的民意代表一样的。这个虚词来的。那所以玩惯我又那句我又哭到爆炸，我不上心。为什么呢？样又上心，我明白为什么。因为对于样来讲人命关天，就算是学嘴落雨落到四人冧楼，照计你应该是出警告。是啊。问题就是你想想天文台那个所谓定义的方式。我成日玩辩论，只玩定义啦。咩叫广泛地区先？佢冇讲明话人口密集，佢冇讲明系交通密集，佢冇讲明系对民生影响大，嗰啲叫做广泛地区。明唔明啊？佢可以定义到蒲台岛都冇娱乐，唔关事噶咯。你冇得收噶。咁商务及经济发展局呢个天文台嘅老定咧，就要负责即系失职。你既然系商务及经济发展局，你应该知道香港边啲地方最繁忙、最多商业。最多商業活動、最多人口嗰個流動，有乜理由你唔知噶？佢拿個樓盤說明書出嚟就知噶啦，邊個地盤啊？你生嘅邊個地盤？哦，發水樓，所以佢就睇嗰啲發水浸，睇下低水浸。是看看李生在哪度翻工，他不是只因为经济发展局今日大佬不影响到李生翻工，所以啊，你班友咪继续翻工搵钱，所以就大家要明白天文台嗰个所谓老顶嘅经济嗰个话事人，咁你已经明白边样紧要啲啦？到底系你嗰个天气嘅影响系同人命有关嗰啲紧要啲啊，定还是会影响做生意紧要啲啊？咁大家心照啦。
邊樣緊要啲？邊個上邊個下嘅啫？蘇卡片擺明㗎啦，唔使煩，同個時間夾得好啱噶嘛，十一點半啱好，準係準備食晏啦。而家我哋得出個結論，跟住食完晏咧，佢又落咗㗎啦。有冇留意？三點鐘落曬所有黃色。係啦，得出個結論好簡單。食晏前，食晏後得。就係咧，佢個 system 咧係好 advanced 嘅，佢一早知道咧200公里外見到你嚟㗎啦。咁但係咧，喂大佬，經濟發展好重要㗎喎，發展是硬道理來的喎，係咪？咁你咪濕腳去發展咯，但亦都係同香港經濟轉型有關，好多人冇留意呢樣嘢嚇。唉，咁所以班友仔即係咁，當然呢啲係好低 B 嘅經濟轉型啦。就因為以前做嗰個工業年代，甚至農業年代更加唔使問啦，一落雨唔使玩啦，睇天食飯。工業年代咧都有少少睇天食飯噶嘛，不過你又發覺工業年代嗰啲睇天食飯咧就死唔到人噶。點解咧？放半日假又好，放一日假又好，你第二日咪趕工追翻咯，冇嘢噶，我先趕工啫嘛。但係有一樣嘢咧，就趕工追唔翻嘅。就是金融，系香港个金融仲唔系净住香港自己噶嘛？大佬，香港系世界金融中心嚟噶嘛？好似阿女王话斋，你会唔会水浸咗个交易所？唔会嘅，点解？因为其实个交易唔喺交易所进行噶嘛，喺电脑上面进行噶嘛。放咗交易所，你都有一部后备电脑噶嘛？试过噶啦，演习恐袭嘅时候。所以我而家惊个 virus 多啲啊嘛。我惊 virus 多啲就真噶。其实试过上一次，大家唔知仲有冇印象嘅？嗰次占领中环嘅时候咧，其实我哋呢啲嘅中环肥猫接晒通告嘅。接晒咩通告呢？就一定要话俾呢个金管局同埋证监知，你有冇一个所谓后备应变嘅措施？就假如中环不能翻工，你个金融活动能否如常？嗱，呢个就好过瘾一样嘢嚟啦，有冇留意啊？如果系咁啊，我喺屋企啊，有个电脑上都网啊，就 business as usual 啦。啱唔啱啊？一定要去張中環嘅咩？冇錯啦。咁啊，個個都 home office 咯，使撚啊！即係好似阿 Jolene 咪屋企炒股票，炒股票嘅咯。咦？咁即係話影響中環嘅租金嘅咯喎，又係土地問題。嗱，依個係好啦，係咪先？只有一人有一個有瓦遮頭，你唔濕身，你部電腦唔入水，你坐喺佢嘅屎塔度都得嘅啦噃。基本上可以咁講。咁問題就係你測試，因為嗰個後備系統喺香港東區某個地方唔同，大家講。咁所以變咗就係你炸咗香港中環，香港中環水浸，死人冧樓上台，梗係唔會影響經濟活動。咁所以就有一样嘢啊，卡片苏就唔讲底牌出嚟，就到底边度嘅水浸严重到咩地步先至叫做要黑雨先？有咩叫广泛地区？会唔会搞到自己吓踎喺个屎塔上面拿住 laptop 都可想即系做唔到？担住把遮，讲到东金啦，筲箕湾我住筲箕湾咁多年啦，筲箕湾柴湾系啊。一米啊，水浸系啊，系啊，哇！甚至你见到网上人哋就 show 出嚟个的士司机俾水浸住架车，好惨！我见到大佬，咁所以有啲嘢死得人噶，潜艇噶大佬，咁所以咪死得人噶，今日真系呢位卡片 show 又唔老实讲咯，即系如果话讲到明哦，因为香港金融唔停得，因为全世界受影响，翻你早少少少少讲，咁你成个天文台嗰个所谓警报系统啊。交通的安排啊，甚至人命的安全的措施咧，就完全不是咁嘅部署噶啦嘛。你有留意啊？咁所以變咗就係你依然係用緊睇天食飯嗰個年代的應變措施嚟安排去俾一個世界金融中心。咁你話啲人死唔死啊？咁冇辦法喎、啊，睇天食飯呢樣嘢咧，你哋中國傳統啦，呢個華人心態咧就係望住塊地最緊要啊嘛。啊你仲係一種土地意識。其實仍然是跟以前那座土地集中啊，跟住搞到咧，富者田默千萬，貧者無立锥之地。到而家香港仍然攞翻呢一套嚟到控核制你班奴隸噶。所以咪有好多嘢根本就冇現代化到咯。呢樣冇現代化，玩死啦！咁所以點解就話咁鬼鬼馬？你以陰謀論嚟計卡片 show， 你點解淨係食晏嗰段時間嚟黑魚？咁你大家明點解啦？食晏前嘅一個鐘頭。你嗰個金融也好，你嗰個啊，即係。證券市場又點都好啦，嗰、那個時間就唔係最重要噶嘛。其實咧，即係好簡單講，大家都係食飯盒嘅啫。即係咧，依個卡片 show 咧就是針對飲食業嘅。你班飲食業咧黑雨咧就求撚期啦嚇，唔緊要你租照交。你今日冇咗生意，聽日追翻咯，係咪？喺弱勢飲食業，飲食財團都冇事嘅，實冇事嘅。你班友乖乖地 lunch 嘅時候。在公司繼續一路食住飯盒一路做嘢啦，唔該。同埋仲有啊，要響應咧我老頂嘅呼籲咧，大家咧 lunch 去游水同埋釣魚噶嘛，食乜撚嘢 lunch 都仲有少少小插曲噶，阿女王冇講錯。對於大嘅飲食集團咧，表面上冇影響嘅，但今日我公司都出現一個小插曲，又係話到底你班友仔即係嗰個啊睇天食飯嘅系統唔改。
係咪真係會死人？係會點解咧？因為有好多人平時慣咗咧，就係食預訂飯盒嘅。嗯嗯，即係勞動人民好慘噶，佢、哎、有嘅時候根本離唔開個位去食。同埋排到隊嚟已經夠鐘翻，排曬隊已經冇。咁所以有好多預訂飯問題，預訂飯個難處乜家伙咧？玩開飲食就知咩事。你落狗屎，我點送飯盒啊 ？Exactly， 結果飯盒都送得到喎，唔係收唔到錢喎。限就好多人肚餓。哎呀，你明點解啦？放得太耐，唔係放得太耐啊！你周街啲雨水你會乾淨嘅咩？哦，周街嗰啲周圍飛嗰啲車。但你嗰啲水你估乾淨嘅咩、啊？你諗下你啲飯盒喺街上面兜幾圈而送嘅，你台面上面發生。我諗到三個 scenario， 恐怖到一個不堪嘅地步嘅。一個咧就係咧 book 咗飯盒，佢揾唔到人送。係啊，即係嗱個夥計即而且確，你知咧飲食業夥計好難㗎嘛，大佬。佢同我老細講我唔撚送，我黐撚線。跑唔到咁多個 round 嘅，大佬落緊雨咁點跑唔到？同埋你諗下喎，好多人會嗌嘅喎，平時可能都想落去食咧，但係落唔到街啊嘛，落唔到就嗌。咁但係咧。好啦，廚房肯煮啊，問題係你樓面嗰個送貨唔肯送，咁就棘咗喺度啦。或者送唔切，送唔切又賴嘢啦。第二就係咧，如果 pre-order 定嗰啲咧，即係早幾日已經訂嗰啲咧，佢而家點咧？佢擲住喎，係咪擲住？如果佢收唔到錢咧，佢啲飯盒就煮咗又嘥嘅咯 ，wastage 嚟嘅。第三就係送到去啊，又塞又剩啊！哇，屌你咩？你咁樣漚化咧啲菌咧，再加埋啲雨水，哇，恭喜曬！咁所以成個 logistics 咧，基本上咧就係天下大亂嘅。咁問題係因為你知阿李生唔食飯盒噶嘛，佢嚟得嚟食，或者要食飯盒都有人。都有專人坐喺度送啦，咁唔 care 我諗啊，卡片蘇都唔需要食飯盒啫，就唔簡單咯。其實咧，佢食不食人間煙火啊，講乜嘢啫？你真係，我夠諗起曾俊華嗰陣時，有人揸住盒嗰啲呢個啊飯盒啊粟米飯塊，粟米飯塊，你知唔知一盒幾多錢啊？35蚊，佢唔知佢嗰陣時唔知，嗯，係嘛？咁佢咁所以不食人間煙火，咁所以變咗就係你啲藝文咪你啊。抵死咯！即係佢講曬，就食佢肚餓又好，點都好，你抵死咯。咁所以基本上成個所有系統咧，大家勞氣都冇用嘅。問題就係你呢個唔係大家有份嘅公民社會嚟噶嘛？你係有一個管經濟嘅，睇住天文台。咁天文台優先係邊個喺度咧？擺明啦，唔使問阿貴啦。老闆。咁所以好準確啲時間咧，就係話你唔放假唔會有問題啦。你食晏唔會有問題啦。但你翻工嗰啲成日一定要照翻。几多准时翻？即系点解你话呢个阴谋论咧，已经成个网络都满天飞啊！哇，点解19:15搭正佢红雨咧？诶，翻晒公司啊嘛，跟住点解？系啊，话口未完，见到啦，话口未完，我见到弹出嚟。话口未完，我哋下一个话题，对唔住，我哋下一个话题咧，本来屌鸠埋一个，原本都想出埋道气先慢慢讲第二样嘢。但系 sorry 已经打到上心口，咁要讲多先。我呢只金融肥猫冇得唔出声。重要嘅讲多先，啱啱一个新鲜滚热辣嘅消息。嗱，经常咧就有啲即系啊老懵懂咧，成日同大家讲咧就中国好啊，香港好，香港好，中国好啦。好多人信噶，唔系净系一个老懵懂啊嗱。问题嘅事实咧就系背向世界，面向神州，要到咬断你。不嬲都话有好多嘢咧，就保持中港区隔咧，对大家都好嘅。嗯，好多人就唔谂呢样嘢，都唔理呢样嘢。国师上身，有人话你会唔会啊？最新发展情况咧，就系话不嬲都已经讲咗，你唔信你自己抵死，而家就睇预定收尸。目的咧就喺呢个今朝神机大组咧已经公布咗咧，就会将中国嘅信用评级咧下调嘅。嗯，而呢个下调都睇到上好似微不足道啦，好大镬噶，因为自从唔知1990年之后，因为大 A 又变细 A 啊，诸如此类降，好似唔系降好多级咁嘅心力，但都仲系保持稳定，唔系咩事。但系嗰个方向就好紧要啊嘛，咁女王都冇一句已经踢爆咗啦，由1979年到30年。是第一次不是七幾是1989差不多1989亦都即是今次中國的金融風險呢看起上來就好像沒什麼你不說嘛即是即是有大陸啊你威曬啦然後就即是中國崛起啊你威曬啦咁啊即是萬國來朝啊你又威曬、不過30年來呢就第一次目的開始將中國的信用評級下調的呢个 significance 乜家科咧，即系话 as good as 1989，六四又嚟紧啦，大家知咩事咧？系严重到呢个地步咧，你感受一下唔该。咁所以睇嗰个所谓信用评级下调咧，最直接影响咧就系话你嘅借贷成本会贵咯。嗱，讲起借贷咧，上个星期跟住你嗰个货币又会沉咯。你上个星期咧，萧公已经讲咗啦。中國的債務總額是 GDP 的200%嗱，那個總額啫，
你未計政府自己喎，今次已經穆迪已經講咗啲孖叉到九七唔調低，你唔得咧？淨係政府自己啊，我唔計你其他銀行啊諸如此類。政府債務佔中國嘅 GDP 已經超過40%。咁我想問一下咧，佢個外匯儲備同佢個債務嘅關係又點咧？而家其實咧，你外匯儲備講天花龍鳳鬼色咁多咧，冇乜意思嘅。你減咗個債，可能冇乜嘢嘅已經。冇得值，可能冇得值。即係負債咧。即係假設你供緊層樓，你仲有300萬，要慢慢供嘅，係嘛？你喺銀行咧，仲有100萬存款，咁即係其實你就欠緊200咯，係啦，仲存款就好簡單嘅。咁所以其實上一次我哋已經講咗，有啲時候中國憑乜鬼嘢咧，仲可以維持呢個所謂樂觀或者個信用評級唔跌咧？速度咯，係，即係好似阿楊話齋，係啊，我係啲現金係咁先，我賺到翻嚟，跟住還賺咗又還出去，你唔覺我有事啊嘛？咁所以今次中國再玩咁大咧，就人哋真係開始睇穿你啦。嗯。下調咯，你真係放慢，一放慢就下調咧，你還錢嘅速度會慢咗噶啦嘛。同埋嗰陣最過癮嘅就啱啱兩分鐘前，叮噹三分鐘前出咗，就係香港嘅信用評級都同中國同步下調。藍絲，你高興嗎？高興啊、愛國愛黨嘅高興嗎？係咪我哋？背向世界，終於跟祖國睇齊啦！而家係啦，我哋一樣啦。嗱，呢樣嘢好耐都未試過噶啦。點解咧？因為香港不嬲都你話獨善其身又點咯？香港嘅財政穩定咧，係穩定咗個地步咧，係可以唔係可以同中國分開處理嘅。即係 Hong Kong is not China financially speaking。系，明白呢样嘢。得㗎，玻璃心啊，一地都係，你唔好咁講啊。Financially speaking 啊嘛，咁的確你人民幣唔流通，港幣流通嘅冇大我唔該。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其實香港以前賴以成功維持到國際金融中心的地位咧，就因為唔係中國啊嘛。係，即係佢已經講完噶啦。如果香港係中國嘅，唔使玩啦。係。咁而家穆迪將香港平均同中國評級睇齊向下調的話咧，即係話人哋將你當成中國咯。一國兩制。唔係，而家國際咁搞法，咁咪就係啦，死撚咗。咁你攬住人民幣啊，中港融合，大灣區好撚成功。咁雖然未砌出嚟，香港好無啦地咧，好無啦地咧，就而家同步信用評級下調。好啦，有個聽眾咧 ，Annie 媽問係咪直播？係直播嘅，係直到咩地步咧？係啱啱收到彈出嚟咧，穆迪評香港下調，我哋即刻講係嘛？係啦，仲有一啲永遠唱好嘅嗰啲，我哋唔好當佢係啲乜嘢立場啊，係真心定係啊實。真心定假意，唔好理佢。總真心定戇鳩。總之咧就係話，香港銀行體系好健全啦，香港政府財政儲備好健康啦，係咪啊？香港嘅財政穩定絕對冇問題啦，冇事嘅。你以為啦？你唱衰香港啊？以前就係嘅，又係嗰句咯。Hong Kong is not China 啊嘛，financially speaking。問題而家唔係噶咯噃。冚唪唥跟足曬阿爺之笛噶咯，佢要一帶一路，你又俾錢落去填氹噶咯。佢話要起高鐵，你又俾錢去填氹。係幾千億幾千億。你又要起呢個嘅咩跨海大橋，又俾錢填氹。港珠澳係無底深潭㗎，你咁樣樣。你拆鬼咗個候機樓，然後起條第三跑出嚟，俾中國啲飛機上落為啊偉大祖國服務的話，你又係你自己填氹㗎。屌你老尾！而家飛親都要俾錢㗎。咁所以香港政府而家搏命使緊我哋庫房啲錢咧，亦都係一個重要嘅令到香港。信用評級下調的原因嚟噶，問題啲錢點解要使咧？點解要使咧？因為你愛國咯，梗係啦，你好鬼愛國咯。因為我哋要搭上呢個經濟起飛嘅火車，唔知乜春啊嘛。喂，但係咧，我哋將兩件事黐埋一齊講。常理嚟啫。大家記唔記得咧？之前咧，美國國會咪開會嘅，係啊，都係重新考慮啊嘛。係咪老中青嘅香港嘅民主鬥士 ，so to speak，OK，、okay? 就走咗去咧，就話啊，到底個美國同埋香港關係法咧，係咪應該要繼續維持咧？定係哦 ，sorry 咯，以後 iPhone 即係 release 啊 ，iPhone。iPhone 9 release 嘅時候，你咪跟翻大陸咯，啊北京手法咯咁樣樣嚇 ，you know， 即係已經冇咗香港嘅優勢啦，香港已經係同大陸共同處理啦。咁而家 iPhone 嗰啲事少啊，其中一樣嘢維持嗰個評級嘅咧，除咗你嗰個儲備是否穩健啊，財政是否穩健之外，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經濟就係你嗰個資訊是否自由啊嘛。嗯，咁當你可以通街拉人嘅時候，而家可以拉到西九啦嚇，全面執法啦嚇。你當係通街拉人嘅時候，搞到啲無國界記者走鬼咗去台灣，話驚香港有事。你睇到呢一個形勢係乜家伙咧嚇？就係話，當你言論不再自由嘅時候咧，你都唔好同人講你係世界經濟中心咯。嗯，都好簡單呢樣嘢嚟噶嘛，呢、這個一字咁似。即係話，如果我睇到一樣嘢，我覺得有風險，我吹雞，喂，嗰樣嘢會爆煲喎，大家唔好買喎。話你話唔得喎，你啊，即係啊，
即係反中亂港、啊嗯，即係阻住大家食飯、啊，即係阻住大家發達、啊，唔得我明爆煲你都要買，唔該 ，OK fine， 唔俾我講嘢，或者通街揾嗰啲咁嘅，即係啊，即係嗰啲五毛出嚟嘈你，有一告你肥胖啊咧，係、就是、啊，你真係你講肥胖，即係嗰陣時話，即係你唔準唱反機制嘅時候，有啲已經話你嗰、那個經嗰、那個股票市場有問題咯、啊。真系拉得你喎，照拉你噶噃。佢话唔理你讲真话，你扰乱经济秩序啊！就算唔系有利益冲突，而系佢真系真心讲真话咧，都拉得佢噶噃。你睇下而家，就算你去美国话，美国空气好甜，好甜，佢冇话诶中国空气好差噶，空气好甜。你已经汉奸走狗卖国贼。佢话佢咧落机嘅时候想戴口罩，戴唔切咧，跟住突然之间发觉，哇，点解空气咁好嘅咁样？喂，講真喎，你真喺美國落機咧，你唔好理停機坪嗰度咧 ，suppose 烏煙瘴氣咧，你都覺得啲空氣咧好 crisp 啊，即係好清脆啊，好利落啊嗱，即係好神奇嘅一樣嘢。但係當然喺四川咧，四姊妹山上面啲空氣都好撚好，咁但係你又比較一下即係大陸嘅市區先咯。係咯，咁其實即係一個唔能夠講真話，當講真話，除咗受政府打壓之外咧，仲會有一大班類似。網上暴民之類咁嘅嘢，叫做愛國嘅嚟到圍剿你，係咪啊？呢個國家邊有誠信咧？邊有一個正正常常嘅發展咧？咁呢啲，喂，人哋正常嘅經濟體睇在眼裏，佢會唔會真係咁傻瓜話你會一定會越嚟越好啊？係咪啊？呢個係好普通智力嘅問題。咁所以點解嗰啲人咁中意走去美國嗰度？係嘛？去聞下佢好甜嘅空氣咧。講真話唔會死㗎嘛。問題係呢個女仔咧，即係嗱，我哋講緊嗰單嘢。如果有聽眾唔知道我哋講乜嘅話咧，就補充少少資料啦。就係美國馬里蘭大學咧，就有個畢業典禮。咁有個咧中國女留學生咧，就叫楊舒平啊。咁咧就校長叫佢嘅話，校長叫佢高材生嚟㗎，校長好欣賞佢，就叫佢咧上台演講咁樣。咁佢上台演講嘅時候咧。咁咧就講咗咯，就話啊依度咧為咗新鮮嘅空氣啊，即係嚟到馬里蘭大學啊，為咗新鮮嘅空氣啊，一落機覺得自由啊，空氣好清新，好甜美啊咁樣。跟住佢話咧，啊之前喺中國歷史上面咧上堂學到嘅人生自由，對幸福嘅追求咧，對佢嚟講係毫無意義嘅。因為人哋咧公開談論住種族主義、性別歧視同埋政治話題咧，佢好震撼、好震驚嘅。佢話真係冇諗過，原來可以咁公開地講呢啲話題咁樣，係啦。哇！點不知咧，《環球交報》咧就喪產佢啦。OK， 跟住咧嗰啲網民咧好 Q 激動咧，又話佢咩誒賣國求榮啊，咩話佢婊子啊，又話即係全世界欠你老豆個安全套啊嗰啲咯。仲唔止啊！佢将佢起底之外，仲将佢父母去起底，系嘛？唔系祸不，唔系话一人做事一人当，祸不及妻而祸不及家人，唔系噶，要诛你九族啊！满门抄斩诛九族啊！可以去到咁嘅地步，系嘛？呢个系咩社会啊？咁你话如果你个叫人去爱国，结果咧？個個都有機會去美國，咪撲曬去美國咯！真心愛國嘅有幾多咧？係嘛？喺美國總統面前話你美國點樣差點樣差，啄一聲嗰幾個北大高才女生咪即刻嫁去美國，係咪啊？最多就話喺美國老公唔敢話美國老公好過好咯，最多唔講咯，做就得，講就唔得。咁逐樣嚟啦，咁所以即係呢啲情緒發泄之餘咧，都講翻一樣好過癮嘅嘢，就頭先咧就講緊嗰個中國嗰個經濟問題邊鬼度？經濟同香港掛鈎嗰度。嗱，咁所以其實就的而且確，如果睇翻詳細嗰個分析咧，就唔係話你即爆嚇，而係的而且確睇出你嗰個還債能力越嚟越係啦。頭先講個 GDP 40%嗰下嘢咧，嗰個數千祈唔好誤會咗嚇。嗰條數係點計嘅咧？就係話目的計出嚟咧，就係中國政府嗰個債務負擔，即係佢還本付息一大扎嘢咧，由過去佔經濟增長啊，唔係總量，經濟增長啊裏邊嘅3%就好少個比例咧，就是政府要負擔嗰個債務償還壓力嘅。咁去到呢個2018年計出嚟嘅，而家已經2014年中啦嘛，佢計得到出嚟嘅。2018年去到2018年全年的話咧，呢、這個債務嘅所謂償還嘅負擔咧。就政府個債務償還負擔咧，就佔咗呢個經濟增長嘅40%。
嗱，點解由3%大升十倍以上咧？就幾個因素嘅。第一，佢的而且確負債重。第二樣嘢係同個速度有關嘅。同一帶一路有冇關咧？嗱，稍微補充呢樣嘢，點解同個速度有關咧？係，因為計都計得到，就係、是、當你個國際經濟都喺度沉緊水嘅時候。出口滯銷啊，諸如此類，你外國嘅市場唔鬼見曬，你即係搏命整嗰個所謂基建啊嗰啲投資，你唔係真係貿易，唔係真係所謂流動性嘅一樣嘢嚟嘅。喺咁情況底下咧，計得出中國嗰個 GDP 增長係會放緩嘅，一定會。嗱，先前話保八啊、保七啊、保六啊，六點五啊，睬你都傻啦，5%啫嘛，唔好大我。咁所以未計你嗰個貶值同埋你好多水分喺裡面啊嘛，大家都未計個貶值風險喺邊一度咧，就人民幣越嚟越弱噶啦嘛。如果你借嘅外債嗱，自己內債冇錯啊講，如果借嘅美金外債，你就咩都唔做啊，淨係貶值5%，你等於已經還多5%啦，走唔到啦已經。咁所以點解就係話，當你嗰個經濟增長一放緩、一減慢嘅時候咧，你即刻就睇到原本你嗰個還本付息嗰個債務負擔嘅水平個壓力測試咧，就砰一聲飆穿頂啦。嗱，最簡單嘅比喻乜家伙，阿楊先前講個例子好死過癮嘅。就等於你按揭買咗樓，你條債就唔會減咗噶嘛，係啊，你條債唔會減咗啊，還本付息就定期噶嘛。你試下如果你人工嗰邊收入一減咗，會發生咩事？嗱，呢個就壓力測試，明唔明啊？嗱，加息固然會有影響啦，加息影響都唔及得你減人工嘅影響大啊嘛。或者失業仲好街，哇！你死未？你死未？諗所以點解就係話我未計失業會死先算啦？你講已經死咋？你淨係我唔好話減啊，我增長速度唔夠快，人工你都死咗啦。你而家啊最低工資加嗰2蚊啊，撲你好街問題，你人工加嗰2蚊一個鐘，你唔使計通脹嘅。計通脹啊！你業主加你2000嘛，起碼問題係如果你租樓嘅話，淨係另外仲有你層樓，如果係借咗外債嘅，唔係你自己港幣嚟還，咁你又大件事啦。如果你縮水，即係等於你減人工係一樣，你收入縮咗，你嗰個債務負擔冇少到，咁你係咪即係縮水？咁所以點解就係話點解以前咧，你發覺所謂金融風暴香港咧，次次都係地產人氣走唔甩嘅，就係因為啲人過分樂觀啊嘛。我有咁好收入。我點解唔可以買樓啊？係咪先？層樓會升值嘅發達啦，實升噶嘛。咁問題係你層樓如果縮水啦，所以負資產一樣咧，你債唔會縮嘅喎，你債係唔會縮嘅喎。所以沙士嘅時候叫苦連天嗰啲啊。咁資產縮水，然之後收入縮水，你債唔縮，咁你點啊？滾出咗豬腸兩頭縮，你跳樓咯。我記得1997-1998年即係爆煲之前咧，有啲咧去到。即係個供款啊，係變佔到家庭總收入80%+，甚至超過100%都有。佢當供款啊嘛，但佢都係儲錢啊嘛，佢覺得樓價不斷升，係啦，所以樓價不斷升，就算我哋100%嘅家庭收入抌落層樓嗰度咧，我哋都冇事嘅，瞓住都升噶嘛，一路講你記唔記得？記得。呢啲就係一個幻覺，人呃自己嘅，咁所以同1八1路有關嘅。你計條高鐵嗰條數，你就知咩事噶啦。我就問咯，表面上高鐵有關。嗱，呢個翻去女王嘅問題啦，所以女王問題好攞命，我唔敢咁快答。攞命在邊一度咧？就當你已經負擔嗰層樓嘅時候咧，你仲要負擔埋小三嗰層樓喎，仲要起行宮喎，係咪先？嗱，點解我話比如小三嗰層樓咧？如果你係正印嗰層樓咧，咁都叫啊，呢個可能半個賢內助啊，都有你份啦，係啊，即係相夫教子啊，即係有啲嘢有貢獻啦，係咪先？小三純消耗噶嘛，係歡愉啊嘛，開心啊嘛，你自嗨咯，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你睇下抌出嚟嗰啲咁嘅高鐵啊、一帶一路啊嗰啲乜家伙講下我諸如此類，仲有你諗下佢幾時先有收成？喂，你要幫人哋貼個重點係你要幫人哋貼人哋喎，你而家係即係我都話上海話嗰句好難聽嘅就係咧，你賣 B 仲要貼草紙喎，你明唔明？你大家都知個 B 字點解啦，唔使我解釋係咪？男人係咁嘅，貼俾小三嘅錢啊，多數多過貼俾大婆嘅先。好明顯啊！香港咪就係大婆咯，撲你個街。咁咪係咯，小三咪出邊嗰啲咯。你係拎緊大婆啲錢去貼小三咁先夠過癮啊嘛！所以有一樣嘢咧，就真係非常荒謬。即係做大婆做成咁都夠撲街啦！佢話你香港好多優惠，例如香港係唔使將自己嘅收入上繳中央。係嗱。呕突噶！屌你啦，我你睇下几千亿几亿呕突。屌你谂咩？我哋交捻咗俾地产商，地产商咪又自己台底送捻咗上去。仲有银行，香港嘅银行借贷咗几多俾上面嘅银行咧？招工呢个好清楚啦。呢啲钱收唔收得翻先？
銀行如果出現咩危機，佢收唔收得翻？咁所以點解而家嗰個敢收咧？咁所以點解而家信用評級機構將香港同大陸嘅同步 downgrade 啊嘛？你中意緊密啊嘛，咪有咁緊得咁緊咯？你冇戴套添乜笨？個風險就係咁嚟嘅啫嘛，冇套戴啦已經。嗱咁所以變咗就係全世界咧，唔係欠嗰條女一個安，欠嗰條女個腦袋一個安全套，係全世界欠撚咗中國人一個安全套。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啲炫耀性消費，使錢就幫小三買樓嗰啲咧，就呢個炫耀性消費咯。仲有一個，你使咗錢你可以好 high 嘅，你可以使得好鬼死，仲要聽住，不過你唔會有回報嘅大佬。唔係一個小三。而家係等於啲男人去撚到夜總會咧，係女埋嚟都派錢，係咁啊！你明唔明啊？包場係啊！而家就係話你一帶一路任何濕鳩國家乜嘢幾細嗰啲咩，冇人知道，冇人去過。我諗成個香港唔知道幾多個人口去過嗰啲地方咧，拗撚曬頭嗰啲咧，古代絲綢之路，屌你醒下啦，大佬！唔該，你依個咩萬國來朝啊？咁抌咗10,000,000,000落去咧，跟住全世界都唔撚同你簽貿易協議啊嘛！大嗰啲國家有 sense 啲國家。唔同你簽啊嘛，只要笑到戇鳩。你咪就係咪就係咯？人哋咪就呃飯食呃蝦條咯。我對唔住，我只可以用蝦條仲可以嗨。問題擺明係水魚嚟啊嘛。而家你係送自己個女嘅蝦俾人屌，跟住你仲要貼埋廁紙落去大床，你咩幾撚戇鳩啦？中國政府 fuck。全香港冇撚戇鳩係咪我哋咧又有數計㗎啦。香港唔撚係戇鳩，香港清醒人就我哋呢啲後期好撚興㗎 ，OK。但係咧，仲有一紮咧，就繼續睇韓劇啊，跟住個下巴黐撚住個心口咁樣嘅嗰啲咧，跟住仲有就係一啲話愛要愛祖國啊，跟住咩利益共同體啊，大灣區咯。而家真係利益共同體嘅。呢啲咧概念啫，仲有一啲咧，佢覺得好有理論性、好現實同埋睇得好通透。例如係嗰個。中国十几亿人口咁大，好易啫，扩大内需就可以搞掂啦。讲咗好耐咯，搞啦，点奶粉先啊？仆街，内需，佢最大嘅内需咪奶粉咯，搞唔搞得掂啊？你唔好理解，真系好多人信紧呢套噶。中国因为内需咁大，咁佢咁大个全世界最大嘅市场，咁所以你就一定要搭佢呢只经济快车上呢只船啊嘛。仲有啊！你摸道王嗰只系好，话分两头啊吓。个别商家或者啲创业人士揾到钱咧，未必同你个宏观经济健康状况有拉更嘅。系啊，即系有啲人中意发国难财，系咪先？系咁，我从来唔反对嘅。点解咧？我冷血到啊结冰噶嘛。系在商言商啫，揾钱啊嘛，系咪先 ？Money is money。咁所以你两个好唔同嘅 dimension 都讲紧嘢噶。第一就系话。阿楊頭先講嘅嘢，唔係啱得曬，唔係錯得曬。點解咧？個市場係大啊，攞出嚟揾到錢噶，有啲人會發達噶。不過我哋係講緊成個經濟宏觀嘅發展方向啊嘛，唔係你個別人士揾唔揾到錢啊嘛。好似有某啲富豪咁，你揾曬錢，冚唪唥啲錢掟曬外國，準備移民嘅，話知你死啊！佢揾到錢嘅，你唔係我話佢錯啊，係咪先？呢方面啊，問題佢話知你死，第二句你係好大件事噶啦，你只船沉咗唔關佢事。咪先？咁所以而家大家咧同中港兩地所謂命運相連嘅乜家科咧，其實就係攬炒咯。你原本想攬住個水泡，大家唔好一齊沉得唔得？唔得嘅，有人係都係作沉埋你個水泡，而你就攬炒先開心嘅。咁我冇説話可講啦嚇，即係你為邊個著想啊？即係啊，我唔知啦嚇，你為邊個打工？我真係呢種呢種心理。同埋咧，我想對唔住打岔，就係咧。中國呢而家仲喺度講緊呢你知啦佢嗰個咩一孩政策呢以前呢就係咩就是不能生下來嘛打掉啊乜嘢你八個月都同你墮胎啊。係啦八九個月好誇張出到嚟原型啊。其實如果個媽咪早產呢個 BB 喺氧氣箱其實佢生存到。生存到。係啦係咁誇張總之你無論點樣都不能夠打下來佢個口號嘛我唔記得個口號係咩啦。咁嘅意思啦。咁而家突然之間同你講下可以生兩胎啦。你諗呢個已經荒謬咯，大佬！人哋兩公婆自己嘅經濟能力，中意生幾多個係鳩事嘛？但係依個政府就喺變態度係關佢事，都未完。佢就因為佢覺得咧嚟緊咧人口老化，佢需要增加呢個生產力啊嘛。但係你最撚白痴嘅就係咧，嗱，我舉一個例子好簡單，就係咧喺 Facebook 咧，大家分分鐘會見到嘅，有一個叫做 Pakindo 啊。即是一個吹氣的枕頭咧，你可穿隻手入去咧，咁樣伏喺度瞓覺嘅喺飛機度，係啦，咁我好 Q 正嘅，因為咧就係咧你，譬如你喺候機室等緊嘅時候咧，佢擺到你可以咁樣打橫瞓啦，你可以咁樣攬住瞓啦，一個穿隻手入去噶嘛，咁你咪唔使俾個嘢咁箍住咯，咁樣同埋後邊嘅人喺度戳張凳，你唔會突然之間戳醒啦。咁但係咧，屌你而家上淘寶 search 啊，成個淘寶都賣緊。
正版賣緊300多元都唔係貴，講真。你諗下人哋擺咗幾多 R&D 幾多心機幾多廣告係咪先？但你唔好理佢錯錯在乜嘢咧？佢千錯百錯就係佢喺大陸生產。佢喺大陸一生產咧，你唔好理啦，即刻撞出。而家就變咗咩旅行神器啊、搭飛機神器啊咁樣咯。人哋用你咩1/7、1/100嘅價錢，你仲講咩世界工廠啫？除咗富士康係可以啊。夾到你哋全部跳樓，我都唔俾你流出市面之外，冇一個牌子做到嘅。喺大陸設廠咧，你可以享受佢一個咁嘅廉價勞工咧，你換嚟嘅就係你嗰樣嘢一定會喺大陸廣為流傳。你只能夠博一啲人咧喺外國喺丹麥住啊，喺荷蘭住啊，喺美國住，而係唔知道呢個世界有淘寶，亦都唔會幫襯淘寶，因為語言唔通，你唯有係靠嗰啲嘅啫。所以世界工廠乜春啫？講真，你點樣刺激內需啫？因为冇人会再俾佢嗰个知识产权俾你噶啦嘛，呢、這个嗰、那个嗰、那个深层次矛盾乜家科咧，咁、女王即系嬲完之后，嗰、那个重点喺边一度咧？系中国最怕嗰样嘢就叫做未富先老啊嘛，如果之后你做唔到高增值啊，明唔明啊？咁所以其实阿女王头先讲嘅现象就系你嗰个制度咧，系用嚟唔鼓励人增值嘅，系鼓励人赚钱，鼓励人炒卖，鼓励人抄袭，鼓励一窝蜂。但是你的增值呢，你的累積呢是沒有的，是消耗性的，全部都是。所以這件事就說得好像圓一點，但是什麼怕叫做未富先老呢？就先前網上有幅又是廣為流傳的照片，叫做全家福，震撼全國，是令人震撼全國全家福的什麼家福呢？就是拍著一家人的所謂合家歡的全家福的相，站在最前面的是一個年輕人，站在最前面的一個年輕人，一個啊，後排有父母，再后排有祖父母，然之后计一计，大家有一个好大嘅问题。外祖父母啊，系啊，两家人啊，外父外母，两家人啊，好似你话斋，你咁多年打掉咁多胎之后咧，结果就系咁啦。个淘汰结果就系咁啦。好多，因为命长古迹好自然嘅呢样嘢啊。咁问题咧就系话嗰个人口结构咧就倒转咗金字塔啊嘛。就计一句好简单嘅数啫，就系呢一个后生仔。哇，大捻话！到佢读完书出嚟。要养几多个老人家呢？一手六个，六个最少噶喎，最少喎。另外个后生仔，另外嗰幅相个过瘾度咧，系嗰个后生仔咧，个系苦口苦面。梗系啦，佢唔死住偷笑啦。喺网上一流传咧，系令到嗱上网多数系后生嗰啲啦，系好有共鸣噶，成个网络嘅共鸣系好大噶。咁你可以即时已经感觉到一样过瘾嘅乜家伙咧，就系、中国面对一个除咗目的嗰个所谓评级之外啊。真真正正面临嗰个减速嗰个风险咧，真真正正令到你爆煲嘅风险咧，就系、当呢一个后生仔真系要进入嗰个所谓经济市场里边，要养活啲老人家嘅时候，就系嗰三个字，凭什么？就系佢嗰个表情讲咗啦，佢已经知啦，一个字都唔使讲，凭什么？你哋大家上网上 search 啦，好容易可以睇到噶。咁所以变咗就阿女王头先讲嗰样嘢咧，嗰、那个腰心腰肺嗰样乜家伙咧，就系、过去嗰几十年一个错误嘅社会政策，同埋一个错误嘅制度底下，令到人根本就系互相残杀紧。你唔系累积紧任何嘢，你表面上面好似好富贵，嗱呢个就系最根本冇根。你想想新加坡又好，日本又好，都是鼓励你生仔，因为他知道大捻镬嘅，啲人不断咁老又越嚟越长命咧。新加坡同日本唔同嘅，做咩家科咧？人哋一早已经我讲嗱，你叫上咗岸啊嘛。系，人哋已经系有钱先嚟担心你边个继承佢啊嘛，而唔系话你揾朝唔得晚，仲要养咁多老人。最根本原因咧，系你嗰个体制。对人命是怎样看，新加坡和日本对人命他是他是人命，你中国的体制人命只是一个数字，一个政策，你人太多吗？没人生一个，他不理，他没有伦理的，没有人性，什么他都不考虑，我只是计条数，总之一家一孩，我不理8个月9个月，总之多一个就不得，系嘛？結果咧出現好多即係殺女嬰啊、提早墮胎啊、光棍娶老婆難啊，咁樣係嘛？倫理體制全部崩潰，係嘛？到而家咧找數啦，你叫人生找數咯，
生咩啊？我講得好難聽啊！你而家變咗乜嘢咧？就係、是、當初係咁殺女嬰啊嘛，係咪？而家你普通你揾二三千蚊、三四千蚊嗰啲咧，你唔使諗娶老婆。講真，俾你遇到啊，真愛啊，真係。你就唔好諗住擔遮啊，知唔知啊 ？OK。咁但係咧，你反而嗰啲咧富二代、官二代嗰啲，啲女多到唔恨。咁、嗯、但係你以為生咗女冇墮胎嗰啲又執到咩？你咪變咗做雞啊！其實講真，係咯，因為你想揀揀個好嘅，但係咧你發覺原來。大家都係爭嗰個 market 啊嘛，其實即係你嗰個係一個好 K 型嘅一個三角形嘅。仲有你可以即係殺得女嬰多，你過去咁多年殺咗直接間接殺嘅女嬰咁多嘅時候咧、嗯，你而家想生翻，喂，男人就可以一個男人令好多女人懷胎噶嘛，但女人只可以每次懷一胎啫嘛，我唔計你咩一兩胞胎、三胞胎啦，係咪啊？即係你可以生育嘅。女性其實是大幅度減少了的、嗯、這個人口老化是很重要的，她不會理會這些，她總之我就是這一刻計條數，我計數我都不計幾十年後，這一刻我就去計數，就是要你想想那張照片裡面站在前面那個後面有成村人呢，她生條毛嗎？她當然不生了，她只是養她們那班人都已經搞不定了嘛，對不對？咁你跳樓已經算俾面嘅，咪就係咯，真係好俾面啊，大佬，好意志係堅強啊。咁你諗下，咩人生？咪即係官二代、富二代，大把錢嗰啲咧，又大把女恨同佢生仔嗰啲咯，咪就係變咗嗰啲。咁你成個社會就淨係有利於啲官二代、富二代嘅繁衍，而啲窮撚咧，你班友可以行開，中產都可以行開噶啦，搞掂。嗯，恭喜曬！所以其實咧，唔使我哋就鳩佢自爆，佢自己會爆。佢自己好驚呢個，佢自己勁驚。但驚冇得驚噶，呢、這個係。你政策做出嚟嘅必然報應嚟嘅，呢、嗯、個唔係天譴嘅問題，係你自己製造出嚟嘅一個天譴咯。又係嗰句肯講老實嘅説話，一早已經俾佢滅曬口啊嘛。咁咪係咯，即係你嗰個人口政策本來一開始你錯嘅時候，由馬仁初開始，五十年代馬仁初北大校長、人口學家馬仁初開始。到之後八九十年代，你嗰個一孩政策咁樣亂嚟嘅時候，已經不斷有啲有良心嘅學者提出警告啦。呢班人結果點啫？我哋有目共睹嘅，係嘛？其實咧，我喺日本咧就真係深深體會到咧個人命嘅分別啊、嗯！即係咧，即係我哋又俾人話我點樣神化日本咁吹嘢，咁我係中意日本啊嘛，大佬啊，講真，即係你有邊個講真？你即係你去即係深圳咁樣樣，或者湖南嚇、啊，求撚其啦，你去嗰啲地方行下。唐宋在日本，明朝在韓國啊嘛。你咪走去行下日本，跟住再比較同咩湖南、湖北啊、深圳啊，咁你咪有個 difference 咯。即係喂，講真，我唔係嗰個馬尼蘭大學嗰條女啦，怕咩啫？我咪照講啦。係的，而且確有好大嘅分別啊嘛！日本你真係有文明、有禮貌、有安靜啊嘛，係咪？跟住同埋佢哋視人命咯。首先你買藥，你唔使驚買到假藥嚇、啊。你諗下成個大陸啲人嚟到香港藥房，我要屌一鑊金嘅 ，OK？ 就係咧我自己，我住銅鑼灣啦，我喺銅鑼灣，屌最多咩藥房啦、啊，啱唔啱啊？係咪先？一條街都係，就係啦，一條街點知十九幾間左右咁多。永遠都是藥房嚟嘅，藥房唔撚係賣藥啦，係賣不斷咁樣賣嗰啲韓國啊、日本嗰啲護膚品啊、咩早餐嗰啲谷物片嗰啲乜嘢啦。奶粉牆啊，砌到好似埲牆咁。係、奶粉牆都算啦，已經好多年㗎啦嘛。點解咩而家係連咧咩蘆薈啫喱啊、面膜啊、感冒藥、益力多啊、感冒藥啊，跟住金衫啦，堆撚到一座山咁樣樣。好啦，咁我咧，因為我轉咗個飲食方法啦，即係我之前三集呢、這個如是我文英講到口臭，咁、咧就需要買依個鎘片啊，即係 potassium 啊、嗯。你知唔知我係行完成個銅鑼灣，成個銅鑼灣啊 ，literally 每一間藥房俾我行咗入去咧，都係冇嘅。仲要佢哋咧係白眼到咧，覺得係屌乜撚嘢嚟啊咁樣樣，買咩 potassium 啊？即係居然嚟買藥，係啊，居然嚟藥房買藥。Exactly， 即係你話買鈣片咧，佢都可能會俾啲水分好。高嗰啲即係你唔知乜嘢牌子塞俾你，佢唔會塞嗰啲咩 Caltrate 嗰啲大牌子俾你噶嘛。今日你買鎘片 ，what the fuck 咁樣，即係佢成日咧望到你咧，你入到去一開口講廣東話已經不悦啦，已經唔撚妥你啦，你知唔知啊？因為如果你係啊，我想我呢多少錢啊咁樣，咁佢就即刻笑噶啦嘛，諗住話蟲草啊、花膠啊、燕窩，聽聽聽咁樣啊嘛。屌你咩？我點解講廣東話喎？冇人騷我啊！好撚慘啊！成個銅鑼灣啊，你阻住佢做生意喎、啊。好啦，買個雞碎咁多。係啊，幾十蚊一樽，俾我發覺有地方買到，終於喺銅鑼灣。OK， 貓毛係咩咧？就係嗰啲好高檔嗰啲，俾中產買嘅。而嗰樽嘢咧，我發覺咧，佢係
mark up 比起外國的價錢，因為我知佢咩牌子，我上網 search 翻 Amazon 賣幾多少錢咧，係 mark up 接近三倍咯。咁你諗下，喂，香港人而家真係咁點咧？我係咪要食假藥咧？你 Amazon 訂咯。唯有係咁咯，唔講咯，唔諗啦。咁所以你哋咧零售撲街唔好怨人咯 ，OK？ 即係我依個係個重點嚟嘅，千祈唔好怨人，因為咧你低檔嘅零售，淘寶會冚贏你 ，OK？ 你高檔嘅零售咧，我上 Amazon 訂，我使撚幫襯你。所以而家你係根本成班人做零售咧，係即係自取滅亡。講完，好興啊！好嬲啊！呢個係因為你住銅鑼灣啲區咧，更加感受到嗰、那個。即系了北區好玩咩？北區就係銅鑼灣區，唔緊要。我哋有另一位蕭生賣奶粉噶嘛，封咗咪唔係收我箱啦咩？佢要支持個仔嘛，個仔要支持七警啊嘛。佢支持個仔啊？佢有個仔噶仲。我冇諗到呢點添 ，sorry。佢個仔要支持七警啊嘛，咁佢咪支持個仔要支持七警咯。咁所以佢咪封咪咯，係咪？嗯 ，OK， 死啦！香港又少一个意见领袖啦，永远怀念啊。OK， 咁我哋咧，另一样嘢就系再讲翻某一啲嘅，即系唱好论啦。我哋唔好讲咁负面啦。嗱，银发族可能数以亿计嘅银发族，响一个大市场嚟嘅、哦，银发族市场嘛，一路都听好多噶，用市场概念嚟睇啊，用商机嚟睇啊，即系抢冇嘢好抢，你打劫阴之路咁解啊，都系最大嘅订定棺材寿衣嘅世界最大嘅银发市场喺祖国，咁冇理由唔去抢钱。屌，几时轮到我哋一直跌跌唔系抢唔抢钱嘅，就嗰句咯，即系作为一盘生意咁嚟做，冇所谓噶，实得噶。咁大班人整紧私家医院啊、心脏科啊，系啦，糖尿病啊，医疗产业就系咁嚟啦。即系你冇所谓噶，你咪搵钱咯。即系又系嗰句，我同阿有样啲又冇冲突噶，就搵钱咪搵钱咯，冇 issue 噶吓。我而家又见到搭地铁都见到有间私家医院贴个大大幅广告，我哋响南区啊，黄竹坑新开一间私家医院，哇、正啊，系好靓啊，系 啊，一个价保证你放心啊，嗯，啊，我心谂大佬。你真係點解香港人嚇、累積咁多嘅錢，日捱夜捱，做生做死，黑雨都要淋到周身濕曬血做只狗咁樣？因為係俾經濟及發展局管噶嘛、啊。但結果你要入醫院睇醫生咧、你竟然仲要俾好貴嘅錢，係咪啊？而你嘅嗰啲錢嘅咧，醫療保險咧，俾分佬賺嘅。你買咗之後，你買十年八年冇事，你攞唔翻嗰筆醫療。保险的，但到你真的有事的时候、你要claim翻医疗保险呢，很多时不是那么容易的。我之前呢跟阿祖年和另外两个麻雀脚我们打牌、我们就在说就如果呢当年呢被掟了去台湾的是毛泽东，而蒋介石留在中国，那会怎么样呢？咁大家有討論一轮之后呢，我就其实讲一句已经搞定 KO 了，就是那么整个中国包括香港會有全民健保咯，台灣咪有全民健保咯。好犀利，台灣全民健保。係啊，你入到去，你中意睇中醫、西醫定係脊醫咩、骨醫乜嘢都得嘅，專科乜嘢、內科都有得睇嘅。佢唔會話你有個 limit 係幾多。當然個政府梗係有 burden 啦，係咪？佢梗係頭痕啦，佢要找數。咁但係，喂，其實世界各地大部分地方都有嘅喎、美國成日俾人屌啦 ，Michael Moore 拍親嗰啲片都係屌鳩美國嘅醫療體制。睇 at least 人哋都仲有依樣嘢啊，係咪先？人哋嗰個搞個 Obama Care， 即係你唔好理阿癲佬而家又話唔玩啦咁樣。要 repeal 嘛？係啦，咁但係香港係點咧？即係香港而家你去急症室等撚到撲街，跟住瞓走廊，我成日都仲喺度，我知道我屌好多次啊，但我真忍唔住 cut 撚咗2.5亿嘅醫療開支。曾俊华噶，曾俊华做噶、一定要知道系佢做吓。系啊，即系6000人做晒大会，我真系唔知道你班人系咪死噶。OK， 跟住咁啊，港珠澳啊，而家又偷工减料啊，又造假。偷工减料点冇事？唔系目测冇事，梗系冇事。唔拆咗佢点起个条桥啊？就系咯，点样增进 GDP 啊？杨制造就业即系呢个呢一样嘢，你医疗所谓医疗产业，其实就即系咧咩啊？分佬啦，係咪保險公司？所以咪就係話你打劫陰屍佬咯，打劫陰屍佬，你犧牲嘅就係，即係你捱生捱死捱到大家健康都越嚟越差，連一個合理嘅公營醫療保障都冇。80年代我記得啊，香港嘅私家醫院係幾乎執笠，因為公營服務太好，太快俾你有得去睇。咁我做乜仲要去私家醫院？這個係合理。而家香港比80年代更有錢，醫療水平比80年代更高。
結果呢，去公營醫院那些醫生呢，個樣子很殘，好像就快死得的。去私營醫院那些醫生呢就精神很多的。嗯、所以我入我做手術我都揀私家醫院，雖然貴。屌，我咪屌過咯！喂，我心包炎啊，話排期見心臟專科，年紀就死撚咗啦！屌你，即係咧少個錢喺身都唔撚得嘅，而家喺香港。即係呢個係完全唔係因為個政府缺錢，亦都唔係純粹因為表面嘅政策出錯嘅問題，係對人命嘅重視程度喺邊？佢唔係重唔重視，係當唔當咧？係人啊！咁所以咪就係話，如果套用翻阿楊頭先嘅講法，咩銀髮市場啊諸如此類咧，你只不過將嗰啲人命當另一個生意咁嚟計啫嘛。嗱、嗯，我而家再商言商，梗係冇錯啦。就係、是、咁樣。嗱，即係我又 tie in back 去講翻，即係我睇過去幾集咧，依、這個預示我問講咧 ，keto diet 啊 ，OK，、嗯、我講少少，即係咧老老實實，如果你係想唔死，你係唔想咧周身病，即係 chronic illness 咧、其實你慢性病，即係唔理你係糖尿病又好，心血管疾病又好，定係腦退化，即係心臟病嗰一抽嘅 cancer 都好咧，其實係慢性發炎嚟噶嘛。咁、所以點解咧，蕭公子咧今日冇啦，但係平時成日飲椰青咧，係咪？跟住我喺度喪推椰青啊，推椰子油啊，因為佢裡面有一樣嘢。错啊！佢推介我饮椰子嘅 ，OK？ 做咩？我唔我讲呢个，我讲咩？唔关推油事吓，冇。我唔系推油，哎呀！跳楼都唔跳楼，系我啲我啲痴汉 friend 招。佢推介椰子油，我推介你饮椰子油同埋饮椰青啊！衰仔，一啲景象令人谂到冇。啊！你个心系真心邪喎，屌！我真系完全谂唔到。唔系唔系，我提醒观众。我唔邪噶，俾你一讲咁。唔系，系我真系。我一路谂紧椰子啊，因为我自己都饮椰青啊。系啊，喂，我喺度丧推呢啲嘢，点解咧？咁样即系咧，嗱，我咧就冇得开，唔系好似萧生咁样有间人民超市卖奶粉嘅。嗰位可以系啦，咁咧，但系做紧生意咩？佢我唔捻知啊，屌！唔系为咗个仔咩？为咗个仔要爱国啊嘛。但係唔緊要，咁但係賣奶粉都愛國嘅，佢愛祖國同胞嘅銀紙啊嘛。嗱 ，anyway， 講翻轉頭就係咩咧？點解係成日講話飲椰青啊、飲椰子油咧？因為佢裡面有一樣嘢，對唔住，而家突然間變咗一個醫療頻道、健康頻道，就係、是、裡面有月桂酸啊嘛。月桂酸就係母乳裡面一個好緊要嘅成分。點解點你要買奶粉？你唔俾喂母乳，母乳仲好嘅。母乳裡面就係有月桂酸，椰子油裡面有，牛油都有，依三樣嘢係有嘅。天然牛油啊！系啦，天然牛油啊，咁咧就系月桂酸系帮助你身体对抗发炎啊、嗯、，anti-inflammatory，OK，、嗯 okay? 仲有未完、啊，点解你伤风感冒咧？跟住你除咗帕维他命 C 之外，你应该饮椰青咧，咁样千祈唔好同我讲啲咩中医话寒凉啊，又湿热啊，又乜乜柒嗰啲，唔好同我讲嗰啲 ，OK， 因为佢 antiviral 啊，同埋 antibacterial，、嗯、即系话如果系过滤性病毒 ，OK， 传染性咩感冒嗰啲咧，就系绝对帮到手嘅。OK，、嗯、維他命 C 啊，同埋咩 Echinacea 嗰啲咧，就係幫你身體本身有個抵抗力。而家咧嘅醫療系統咧，我成日都屌嘅咧，就係話咧，佢係 manage 你嘅 symptoms，、嗯、即係話啊，你傷風啊嘛，係嘛，流鼻水啊嘛，咳啊嘛，係啦、嗯，鼻塞啊嘛，屌你止咳咯，咁你唔咳你咪覺得自己冇事咯，你嘅鼻唔塞你咪覺得你哋冇事咯，但其實你未康復嘅，康復咧唔會係因為一粒特效藥令到你康復，佢只不過撳住你啲症狀嘅啫。咁好啦。撳住撳到幾時呢？你傷風感冒都話撳撳下自己好翻，你糖尿病唔會撳撳下好翻嘅，心臟病唔會撳撳下好翻嘅，啊 cancer 都唔會嘅，其實係靠自己咯。咁所以我就做咗幾集咧，喺如是我問，我就講其實你應該喺每一日裡面咧，你係要有時間擺落去照顧自己嘅健康。你真係唔好諗住咧，你頭暈身定大撚鑊嘅時候揾個醫生，嗰個醫生會幫你解決曬佢。並唔係咁啊！佢恨不得你三十年、四十年食佢啲藥，你見嗰啲三高嗰啲人咪咁咯？血壓高啊、膽固醇高嗰啲，真係食三四十年藥噶。如果唔係，佢食乜嘢啊？講真，你講咩三四十年同埋銀髮族等等嗰啲經濟咧，我諗起啊，早排話香港嘅人口啊，平均年齡咧啊，已經係世界最高啦。嗯，但我感覺唔到香港人因為咁樣而開心，反而更加多人。尤其是年輕一代會感到很焦慮，嗯、因為咧而家香港人很多啦，包括、啊、自己在內啦，唔係真係怕死嘅，人一定會死嘅，你怕都冇用啊。但係驚有起病痛嘅時候，你死唔去啊。
嗰下你點樣減輕自己嘅痛苦，同埋點樣減輕屋企人嘅負擔？呢個先至係令人焦慮嘅問題噶嘛。係啊，喂，久病床前無孝子啊嘛。係啊，你唔怪得人哋不孝噶嘛。冇錯啊，即係嗱，你第一你好多人唔生啦，第二就係咁我唔怪你哋啦，大佬而家咁嘅經濟點生養自己好困難啦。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就係、是、喂你嘅另一半佢真係同你一齊，因為當初唔知鬼咁眼又好咩都好啦喂人哋真係冇責任要。即係幫你抹屎抹尿照顧你幾十年嘅喎，咁你到時你冇得怪人哋嘅喎，跟住你回想下你自己對過人哋唔住又依又老嗰啲咧，咁所以我成日都話你個身體係你自己要照顧咯，係你自己嘅責任咯。我係廁所。不如繼續講翻阿穆迪嗰度啦。Okay. 好，而家新調低，啱啱新鮮滾嘅辣調低，好啦，下一步有機會又調香港，好啦。出咗聲，再下一步調低啦，已經。再下一步會唔會再調呢或者乜嘢情況底下會再調咧？佢繼續放緩咯，繼續減慢咯。嗯。咁但係呢個趨勢係唔會改變噶嘛？係啊。咁即係肯定會咯。嗱，即係唔好話即係啊烏鴉嘴，而調翻轉頭咧，呢所謂評級啊諸如此類咧，係有個所謂趨勢嘅。係。趨勢係，除非你嘅所謂基本嗰個經濟基調係唔同咗。嗯。即係話，例如你有新嘅增長啊。或者你冇咁多債務嘅負擔啊，起碼唔好亂使錢起基建先算啦嚇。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咁你先有機會回升啊。即係等於啊，又用翻樣個供樓個例子啦，係咪先？第一，你唔好供咁多層樓咯；第二，你冇亂使錢咯；第二，你即刻加人工咯。事實上一樣加埋成最好添啦，係咪先？咁唔係啊嘛。咁即係如果你唔改變呢個消費習慣，唔改變呢個投資習慣，唔改變呢個制度嘅，你焗住你就係唯有攬炒嘅啫喎。嗯，就應該改唔到啦喎，我睇佢咁樣。咁問題係香港呢邊都唔肯改啊嘛，你係都要攬炒先開心啊嘛，咁仲想講乜鬼啫？咁講外國咯，啊，咁啊，大家一齊外國就攬住。養埋條沉嘅船，係啊，咁啊將啲香港啲棺材本焚曬佢咯，咁開心咯，係咪？咁啊呼應翻呢個毛主席嘅講法，就係呢個窮就會革命噶啦，咁啊即係啊，即係越窮越革命，越窮越革命噶啦，形勢越嚟越好。咁啊香港啲人就可能會醒少少啦，嚇。咁啊，你未窮過，你又唔會醒噶啦。窮都未必會醒，但係富裕走翻入窮咧。個醒覺的機會就大啲，呢個好大煲喎，因為你計翻條數咧，今次嗰、那個所以如果香港會出現呢個所謂類似九七年嗰個咁嘅爆煲情況的話咧，勁好多我覺得，極度會啦，因為嗰陣時咧都係啊自己一人做事一人當啫，但係今次呢個攬埋噶嘛，今次係攬上三代啊，因為而家大部分買得到樓嗰啲咧都係成功靠父幹嘅，多數就屋企人出錢嚟俾你買樓噶。否則你話啲後生仔冇可能自己有錢買樓嘅。好啦，你屋企人出埋錢買樓，咁你有乜風吹草動嘅時候，個後生仔固然還到錢啦。咁你估下你以前累積咗三代嘅財富會去邊？好多林女過唔到世咯。咁所以咪就係話打劫陰屍路咯，成個形勢就係打劫陰屍路咯。咁所以呢下我又唔知點解大家會好似冇乜反應咁啫。冇乜反應。又嗰句啦，講真説話，你俾人孖叉啦。哇！你講個樓市會跌啊，你講有風險啊，我承受慣㗎啦，呢一樣嘢慣咗麻木㗎啦。我成日講出樓價會跌，跟住就俾人鬧到七彩。哇！你真係咒佢全家，佢唔會嬲啊！你話佢層樓價會跌啊！哇！你真係攞命。唉，呢同人作對咧，簡直咁。問題就係你好冷靜，就諗一諗發生緊咩事，就是、到底香港過去嗰十年啊，有啲咩實質經濟先？冇。你炒全部炒嚟炒去。我心目中講話點解唔可以發展郊野公園？點解唔可以攞嚟起樓？咁樣唔起樓就即係冇發展。我心諗，你心目中嘅發展就即係起磚頭。呢啲係乜嘢發展啊？即係玻璃磚頭嘅起磚頭啊！又冇新嘅產業，亦唔願意做新嘅，又冇一技之長，亦唔願意做新嘅。我又唔覺得你教育水平好咗，教育啊，算啦，教育啊，即係呢個係香港係好大鑊，你係唔願意改變。其實真係一早應該要講，香港最陰功咧，佢係失去咗零三年之後，佢個樓價跌咗九成咧，其實有冇跌咗七成啊？其實新機咯。佢係有一個係啊，有一個鳳凰涅槃嘅新機，你係經濟轉型係嗰個時候係最好嘅。但係結果咧，嗱唔係淨係老董嘅問題，你當時香港人好多嘈緊，話要谷翻你個樓價啊嘛。佢盡全力谷樓價啊嘛。佢係好順應民意㗎，唔係唔聽民意啊，係好順應民意㗎，我覺得。唔係啊，都嗱又嗰句咯，你講好聽，你嗰啲唔好聽嘅説話冇人理你㗎啦嘛。就話喂你。
嗰、那個咁嘅啊，即係地產市場唔掂嘅，你有冇新嘅市場可以發展啊？有冇新嘅嘢可以發展啊？冇噶咩中藥港咯。喂，其實呢個 idea 本身冇問題嘅，點解你 carry out 到先得㗎？即係大隻講啦，唔係就係咯。喂，其實你好多嘢咧，你講都好好聽嘅，講都覺得哇好 work 喎，得喎咁。好多時候去到咩位會賴嘢咧？就是、implementation 啊嘛，個 execution 嘅時候賴嘢啊嘛。啲搞嚟搞去咩數碼港，而家即係咩地產咯？地產項目啦嚇。跟住香港講嚟講去有咩港啫？咪就係地產港咯，冇冇冇其他嘢。中藥港其實係 work 㗎，你做唔做到啊？但係呢啲我哋講中藥，講數碼等等，呢啲都係一個比較長線嘅投資，同埋要長線投資噶嘛。但係問題你地產你太容易賺啊嘛，你收成係要有投資噶嘛。但係而家問題係香港人咧，香港人唔撚係蠢嘅喎，即係之前有一個survey 咧，居然香港係全球第一嘅，即係智商啊各方面啊。你以走正面嚟計啊嘛。係啦，聰明IQ 小聰明可小聰明 IQ 可能係全球第一，不過講智慧咧，對不對不起啦。我覺得係嚴重可能係胚胎嘅程度啫，純粹係吸收要吸收。養命嘅營養算數，但係非常脆弱。即係但係香港咧，係個市場唔 encourage 我哋咧，係擺落 R&D 啊，去做一啲真係實業嘅嘢啊嘛。因為嗱，你見到譬如好似即係就算新加坡都會出到 Osim 呢啲牌子。是咪？香港人又買，周圍都買咁樣樣。有新加坡啲軍火工業咧， exactly 佢幾犀利先得㗎。香港喂，人哋地方大，咩人哋地方都唔大㗎。咁人哋個樓市冇香港咁癲。第一，第二就係人哋真係的，而且佢有第二啲 diversity， 第二啲產業。但香港係零啊嘛。香港點解零？因為個環境唔 encourage 你去做一啲咁長線嘅投資啦。仲會係懲罰嗰啲真正勤力同埋肯做實業嘅人啦。李王你試過啦，好有心嘅經營，係啊，精精緻緻，一個好過癮嘅一個。例子咧就，假如你要發展新事業，最唔犯本嘅，純粹考創意嘅，咁我娛樂事業都得啦啩，明嘛？娛樂個電視牌咧，咪係咯，電視牌死鬼咗啦，你肯抌錢落都冇用啦。仲有咧，你地下音樂會咧，我冇地方開音樂會喎，我租個工廠大廈喎，照拉。我而家想依法啦嘛要，攬出邊咧就係話，你任何有創意嘅咧，都係死梗嘅。依法。倒流頭嗰啲夠違法咧，又唔見佢去掃。任何有創意嘅香港都係死撚緊嘅，死路一條啊！咁罷啦，啊你有創意就會死。你話你犯法，點解你大規模放成喐 Uber？ 你話犯法好啊？嗱，咁你嗰啲職業嗰啲所謂揾食車嗰啲司機，佢哋周圍違法係嘛？你連加罰款你都唔敢。咪原因就係話。阿楊先前踢爆咗一樣嘢啊嘛，香港係保守到一個地步咧，任何嘢影響現有利益分配嘅咧，都必定係死罪嚟噶嘛。好似你差佬俾邊啲人屌得最多咧，就抄的咩咩咩職業司機嗰啲牌，而嗰啲咧係絕對唔敢出聲嘅啲差佬。所以嗱，你班廢青，你哋如果想屌鳩差人，係啦，就做司機啦，你去做職業司機。啊！一定冇差佬夠膽攞警棍砌你嘅、啊。你問下啲即使你問下啲職業司機係唔係？你俾啲老母聽到啊！屌爆你！你問下啲差佬係唔係？平時響街叫我個仔做司機，我仔讀咁多書。係啊，邊個鬧得啲差佬最多？你問下啲差佬啊！佢哋知不過唔敢講啫嘛，係嘛？嗰啲撐警嗰啲敢唔敢講呢啲啊？咁都要訪問蕭生個仔咯。嗱咁，所以就講翻嗰個重點係乜家科咧，就係、是。任何同既有利益分配有衝突嘅，都必然死撚梗。而呢一樣嘢最大衝突咧，就係任何有創意嘅人。係，因為任何創意都必然會影響你現有利益分配噶嘛，你走唔甩噶嘛。咁所以點解人哋嗰啲國家會成功也好，點都好咧？因為佢個制度咧係保障你創新嘅。你啊，而唔係保障你現有利益分配嘅，係調翻轉頭玩㗎嘛。同埋有啲國家咧，佢因為佢嘅危機感重，佢如果走香港呢種純地產吸曬所有成個社會嘅高血嘅經濟咧，佢知道佢國家冇辦法喺呢個世界度生存嘅。好似你頭先講，我哋大家成講新加坡，你學新加坡，學新加坡，佢成日想學新加坡嗰種政治專制。但是新加坡的那種屹立世界的那種經濟模式和體制，他不敢去學的，早沒得學的，早排又說要學以色列啦，都沒得學的，以色列的高科技，大佬人家的高科技是要令自己的國家生存嘛，他隨時玩完的嘛，最大的分別是什麼家科，最基本的分別就是人家是直選的嘛，
人哋嗰個利益共同體係一致噶嘛？你扮直選冇用嘅，即係你代表緊邊個先 ？End up 你所謂嘅所謂直即係選舉，咪就代表緊既有利益咯。咁所以話好多嘢你成日話，即係香港人包括我呢班友仔在內，成日話誒，你成日乜都講政治啊，包包包。但事實上就係、是、你睇下人哋成功，就係、是、解決咗個政治問題啊嘛。你即使好似以色列咁打仗打到七彩，難道佢會因為我要打仗我唔選總統咩？嗯，唔会噶，就是因为人哋要明白你系要齐心，系要即系集中自己嘅精神，社会搞改革诸如此类。你唔系有咁嘅制度去令到大家齐心，系唔 work 噶嘛？同埋你唔会听到咧，以色列又唔好见以色列因为有民主选举会打输。系，但系你亦都唔会听到咧，以色列咧里面有人咧就话咧佢哋勾结外国势力嘅，因为佢哋大把同乡喺美国啊嘛，泵水翻嚟啊嘛，点解人哋唔捻嘈嘅？系咪先？同埋人哋嗰啲。同仇敵忾打就打啦，怕你老鼠啊！同埋你，我沙漠都可以變綠洲，有咩做唔做？仲有啊，成日話要政治和諧，對唔住啦，我哋講開以色列，以色列冇政治和諧噶，佢啲全部冇一個特別大嘅黨，全部細黨鬥到七彩噶。係啊，不過喺國家嘅真正利益上面咧，佢哋嘅團結性好強嘅，就唔會話大家趁住船沉之前咧刮一大筆，跟住走去美國嗰度避嘅，冇呢回事。你做唔做到啊？咁所以咪就係話囉，俾你你都唔要，咁你想點呢？即係咁，所以就係香港人想追求嗰啲乜家科呢，有時根本係好精神分裂，背道而馳嘅。你想個社會和諧，你想啲人團結，想啲人齊心，想啲人創新，但你硬係唔相信民主可以做得到，甚至你唔容許民主會存在。咁你想有咩下一步啫？冇㗎啦。你莫講話民主，你真係好簡單嘅基本資源共享嘅 Uber， 你都咁大嘅社會需求，你都唔去因勢利導，都有原因噶嘛？呢、這個都係同你嗰個制度有關噶嘛？邊、就是就是、一啲嘢市民想要，邊一啲嘢市民唔想要嘅咧，你唔會理噶，你依法依法依法啊嘛！最重要係依法保障既得利益，既得利益嗰啲咯，即係基本上係同你嗰個所謂即係所謂民主嗰個原則根本背道而馳嘅。你個制度而家香港市民接受啊，唔係啊嘛，你認為要嘅啫嘛，關我哋鬼事啊，係咪先？你試下直選啦，我俾唔俾你壟斷啦？諗過嗱，一個好直接嘅例子啦，就係咧貓毛上面都係，就係嗰陣時特首選舉嘅時候啊，係咪？咁啊，我大力撐胡官啦，咁胡官咪就係佢有講好清楚，佢就話佢係要令到依個市場經濟即係資源共享啊，依啲 platform 係可以合法化啊嘛。佢講咗幾個嘅 Uber 啊、Airbnb 啊，同仲有幾個細啲啊，因為佢認為依個係的而且確係香港人想要嘅，亦都係世界大勢趨勢嚟噶嘛。如果佢哋唔係我哋要嘅嘢，佢哋 grow 唔到啦，係咪先？咁但係冇啊，而家出咗嚟咪又係。你就頭先蕭公子回應你講嘅嘢咯，香港都冇民主係咪？咁你冇民選，你冇民主，你何來能夠滿足到大部分人嘅利益呢？應該就俾你有得揀，你都唔要咁先過癮啊嘛！我想死。嗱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即係又係嗰句啦，外行睇熱鬧，內行睇門路。你有好多嘢你講起上好似好高深啊，諸如此類咧，你緊扣翻我哋啊真真正正生活緊嗰個環境，你自己憑你自己嗰、那個那個感覺出發。比較一下人哋外國係咩樣啊？就係咪真係你成日唔想要民主先？咁唔想要民主可以好多個藉口嘅。唔好去美國咯，試下咯。唔好去美國，唔好去英國咯。即係而家我見好多嗰啲啊有頭有面嘅，唉，我翻英國，我翻加拿大，我翻美國，我去北京啦，我去上海啦。嗱，去即係佢哋啲好好簡單嘅，即係一兩個字嘅語言或者身體語言咧，已經好。好明顯知道佢嘅根喺邊。咁所以點解有好多人好憎廣東話就咁解啦？至於阿蕭公，你話就算有民主，咁我亦都覺得以香港而家嗰個質素啊，嗰啲人口嘅質，嗰啲人嘅質素咧，啊，都整體嚟講，就算真係有民主，你都未必會真係咁樂觀咯。逐樣嚟啦。你自己睇下。你即係睇下45%嘅選票去咗邊一度？逐樣嚟啦，因為就如果連呢樣都冇嘅，咁你第二樣唔使諗啦。咁又係嚇，即係學行都要嚇，慢慢由爬開始嘅，係、哦、但係而家連爬都唔俾你爬啊嘛！你有冇訴求先？冇。你覺得喺度碌緊好開心，唔中意爬嘅，望耐你唔好喎，你繼續喺度碌咯。或者你覺得出都係一個解決問題嘅方法。出嚟嗰啲建嗰啲既得利益嘅建制派咧，無論點樣柒點樣傻都好，你都覺得啊？啲票照投俾佢噶，所以我聽到即最近阿鼎鼎嗰鑊嘢啊，咁啊有啲電有啲啊電台主持咧好過癮噶嘛，
啊、你怎向你的选民交代？对不住，选他们的那些选民呢，你觉得他们需要顶向他们交代什么东西呢？喂，我有个 friend 呢，我个 friend 呢很开心、啊、他说呢，他是这样润他老母，因为他老母投了给顶顶的嘛，他丧润他，因为他说他讲了几十年都没用嘛，他妈都不明白嘛，但终于这件事爆出来之后呢，他就日润夜润，他说不过到投票的时候他分分钟又不记得这样、啊、那是啊是啊，这个是的，佢做到嘢啊嘛，佢哋呢班人，我成日聽到噶，好簡單噶咋，所謂做到嘢，一間打個電話，阿師奶，今日咁大雨，記得唔好晾啲衫出去外面喎、啊。做到嘢，咁嗱，真係咁樣樣就打動佢個心咯。即係我哋要知道，香港嘅社會好多人其實要好基本需求嚟噶咋。即係假如好似啊，你派個麵包咗攞選票嘅咁，你就快派種啦嘛！要派蛇齋餅種又到啦、啊，種又嚟啦啊！種照食啊，唔緊要啊！今年可能落多兩嚿豬肉，咦？係咯，明年你識做啦！有心啊，做到嘢 啊，有嚿豬肉搭落去，係香啲喎，嚿種都係嘛？啊，就係呢個水平，就係呢一個水平。嗯，咁可以點樣啊？係嘛？即係當然都係。如果有得行嘅，爬嘅都要慢慢訓練先咯。誒、唔係冇嘅，問題就唔知點解人哋咁遲先出聲啫。乜家伙咯咁嘅嚇，即係區議會選舉嗰單嘢，你到而家先同我講話要協調，隔咗幾多年話。所以而家呢個係未來嘅危機，唔單止係經濟嘅問題。嗯，你當你成個社會嘅嗰個既得利益去到食到咁盡，而你嗰個另一啲冇嗰啲咧，就幾乎一無所有，甚至會禍延兩三代。到真係出現一個經濟大危機嘅時候咧，你可以能成個社會嘅體制去垮掉嘅。嗱、嗯，我哋九七九八年冇呢一樣嘢，香港非常非常之穩定。嗯、但下次如果咁大鑊，仲捆綁埋北方嘅嗰個經濟體系嚟一次崩潰嘅話咧，啊，咁香港可能個波幅會更大咯。嗰個成個社會體制咧受嘅衝擊係可能我哋以前未試過嘅、嗯。啊，即係起碼戰後。呢幾十呢七十幾年未試過，係啊，到時大家點樣自求多福咧？真係冇啊！你連祖孫三代都冚唪唥蝕鬼埋，已經冇嘅抵撚死嘅。講真，你香港咧最初佢，你知佢嗰個鬥爭方法咧係由底層開始噶嘛，慢慢升上去噶嘛。咁你底層嗰啲又話佔領運動開始嘈啊，話你佔中搞亂經濟啊，影響民生啊，係咪？專講呢啲啦。跟而家慢慢升上去中產啦，因為啲樓買唔到啦嘛，已經係咪？跟住你啲好嘅學校報唔到學位啦嘛，係咪？咁而家開始咪做地產商咯。你發覺哇，屌你咩？你天益投地嘅喎，可以天價投地嘅喎嘅時候，咁你咪發覺喂，佢根本成個金字塔已經落咗嚟香港噶啦。你走唔甩㗎，係每一個香港人都會被波及㗎。唔好以為你有錢就可以置身事外。There isn't such thing。走去外國做翻個富豪咯。係啊，佢有啦。可以嘅，可以嘅。不過佢就去到外國就享受唔到香港嘅社會嘅正經地位咯。你喺外國可以好舒服咁樣啊，過你過一代、過兩代、過三代。你真係唔覺㗎，冇所謂佢哋。係啊，唔覺㗎，唔影響，完全唔影響嘅呢個。但係香港嘅大部分人咧。是要承受呢個嘅後果㗎。你想下嗰啲啊，平時啊，禮拜日啊，去福臨門食飲開茶嗰啲啊，佢點樣樣移民啫？係咪啊？點移民啫？外國都有好多茶樓嘅。我知道，但佢冇個身份地位啊嘛。你明唔明啊？佢喺香港，佢入福臨門食飯，佢以為自己係大樓嚟噶嘛？佢有個感覺，咁樣佢個個禮拜去，人哋都話佢乜生乜生噶嘛？佢、去撚到加拿大，屌你人哋睬你啊！講真，咪唔好嚟食咯，係咪先？即係唔係嗰回事嚟噶啦？你到時咪慢慢緬懷咯。跟住你又去到外國嘅時候，你又發覺，唉，點解人哋歧視華人啊？跟住你又覺得祖國要偉大，其實即係好撚 sad 嘅。你發覺世界各地都有唐人街，係咪？點解啊？喂，唔撚係因為你咧，中國強大啊，就因為你真係災難啊，所以咧咁多年嚟啲人要四散啊。有咩咁好 proud 啫？嗰個馬尼蘭大學嗰女仔講錯啲咩啫？冇啊，的而且確係空氣好啊嘛。事實嚟啫，係咪先？你班有玻璃心乜嘢啫？其實講真，你講句事實都係俾人圍剿嘅，就咁簡單啫。唔係講真，屌鳩佢嗰啲啊，有能力去撚咗啦。佢想講一句説話，佢冇得企喺台上面啫嘛。即係一個會，如果嗱如果你咁中意講中國文化啦，我哋講翻句吾日三省吾身，指鹿問過則喜，係嘛？只要人哋講我唔啱嘅，而係啱嘅，係一個善意嘅指出嘅時候咧，我都要檢討，我都要反省，我都要改過。
而家你講咩中國文化？大佬啊，如果你係咁樣樣，你睇下，你知唔知香港啲書店，即係香港啲書局啲名咧，係咪先？商務印又好咩都好啦，山東書嗰啲書局，冇一個書局啲名咧，講真，即係唔及日本個書局啊，三省堂啊就叫做。嗯哇！你諗下，人哋真係將儒家文化融入去佢嘅生活裡面啊，大佬都話唐宋在日本啦。係啊，喂，我都話落見到咧，中秋節咧，佢咪有一個，其實我講過好多次，我知道，但係咧，佢有嗰啲古禮啊，即係真係唐宋嘅時候咧，佢哋嗰啲譬如咩追魚之前就上魚，上魚之前有個唔知咩望魚定唔知乜 Q 噶嘛，跟住佢有一個鼓勵係佢哋會即係著曬唐唔係唐裝啦，即係和服啦嚇，跳舞啊，跟住焚香啊，和服係唐裝嚟嘅，得係我有兩套喺裏面唔識著，不過係啦，佢有成套嘅，同埋有奏樂啊，分分鐘跟周禮嘅嚇 ，OK， 成套嘢屌你香港揾唔到，大陸揾唔到，所以真係唐宋在日本是真的。你諗下京都哇，嗰、那個恬靜嗰、那個美麗。唉，冇嘢啦！你睇下北京拆嘅嗰啲胡同啦，舊街巷啦，有個漢學家好出名嘅，奧地利一個漢學家啊，佢話呢個係水泥化，中國係水泥化。佢話作為一個，佢話佢研究中國，唔係因為係唔係因為佢愛中國，而係因為佢有興趣。但係水泥化咧，佢睇完好好。好不開心，好傷心。你想想又講翻林徽因當年啦，話唔好拆啦，係咪？跟住咪做乜嘢啫？就係、是、特登要拆，特登拆，拆完都仲要整整衰嚟，仲要整一個巨型嘅鋼鐵廠首鋼喺北京嗰度。點解咧？作為工人階級嘅首都，竟然冇一間大嘅工廠喺度。結果你睇下北京空氣係點樣？呢啲就同一個一家一鞋嘅嗰個人口政策一樣，就係、是、你政策嘅報應唔係天顯。是你人為做出嚟的報應在這裡，這些就叫做人禍，自作業呢就不可活咯，是不是、空氣都要特工，不過不是為你而特工咯。還有現在在香港呢即是、你去銀行、okay? 你會覺得直情我在街上我是覺得 alienated 的自己、即是我變了是騎呢那個、我變了是少數，你 outsider 我是 outsider 是啦，就是周邊的人都是講緊普通話、行入藥房，剛才所講，你被歧視，因為你唔係講普通話，依一啲咯。依一個其實 like I said， 你香港人，即係當然你可以日日喺 IFC， 你可以日日喺 PP， 你可以南區生活，你可以唔係好受影響，但係佢會波及噶嘛，大佬，佢係唔會係 limit 住自己，啲細胞同埋細菌、蝗蟲都係會擴散噶嘛，係咪？所以置身事外嗰啲人，我都睇你可以置身事外幾耐。啊 well， 咁啊，第一个信号嚟咗啦，咁置身事外冇啦，揽炒啦，而家降啦，即系降级啦，睇到啦吓。系啦，咁所以降级，我记得啊，嗱，唔好睇少呢样。我记得2011年，美国因为受到降级咧，因为佢债务问题啊，债务有机会债务违约啫。咁大个国家，世界第一经济咧，咁啊，结果咧就即刻出现一个全世界嘅金融危机，金价 flip 升到1900。一安士1900美金一安士，跟住美元呢啊暴跌，房貸爆。2011年嘅時候，爆咗嘅咧。2011年嘅時候，嗰陣時就係降級，美國都尚且如此。當你永遠個把口反美，但內心極度崇美嘅一個大國，面對呢個問題嘅時候，面對相同嘅降級問題嘅時候，你點處理啊？我覺得咧有機會咧有一個好大嘅轉機啦，嗱唔知係轉好轉差，唔知個咩方向開邊飯唔知，但咧始終咧我都係覺得咧，阿癲佬 Donald Trump 咧係會打一仗嘅。at least 一仗一定會，係即係爭在幾時同埋抽邊個嘅啫，係啦。咁呢一仗咧可能咧就係睇依個即係點講啊，成個洗牌啊。世界大勢的洗牌起到關鍵性的作用。我們當然即對不起是我不是我們我呢暗砍裡面很希望這一場仗這一個洗牌能夠促使資爆的形式、這個、仗一定會打的我們看回不要看戰前看二戰大戰之後哪個美國總統上台是不用兵的爭在對共和黨是不是共和黨用兵的手更加硬是、所以呢我覺得加上他在國內受到即係個內政啊，受到咁多掣肘，但係佢外交相對嚟講咧，佢係嚇隻手係比較自由嘅。咁啊，如果佢需要轉移視線噶嘛，絕對中同埋需要去建立自己個威信噶嘛。啊，呢個必然嘅。咁啊，同埋你
知啦，軍火商、石油商、美國的勢力幾大啊？係咪？係咪？啱先就賺咗千幾億，啱啱3500億美元就喺沙特阿拉伯交嘅保護費。係咯，仲、有人哋個 friend 係以色列喎，大佬大把軍火，多到你唔恨喎。係啊，跟住沙地，跟住去以色列。大家好清楚啦，哇！嗰份生意跟住佢，但係多沙特阿拉伯做得好啦、我哋嘅對我哋經濟好，對我哋就業好，好坦白。嗯你幾憎佢都好，佢可我做佢真係夠坦白。我就係為賺錢而嚟。我真係想講我又係講打麻雀。打麻雀嘅時候就唔係同我做攣嘅你幾個打啦，同一啲離地又有著腳。OK， 係第二啲著腳，我好少著腳嘅真係。犀利！但係咧係超級離地中產。你知唔知離地到咩地步咧？離地到連離地呢兩個字都未聽過。系咪先？系咪堅離地？堅離地先系咪？就堅啦，系啦，系啦。佢咪就係、是，我爸爸好好噶，我爸爸，我爸爸，我爸爸咯。咁我爸爸都好好，但系佢爸爸就俾佢住喺呢個叫做樂活島咯，系啦。嗯哼，系啦，唔緊要嘅，揾30,000一個月都得，都可以住到樂活島噶。個老公咧入罪咁滯咁樣樣，都唔緊要。個重點係咩咧？就係、是、咧，我哋嗰日咧唔知道講咩，佢呢啲打麻將，佢哋好似開電視有啲聲咁樣咧，又講奧巴馬咧，跟住咧又係一個離地中產，三個離地中產對住我一個好。貼地嘅嚇，好在地嘅，就話咩咧？就話，好心啦，打仗你咪打仗咯，你冇乜藉口啦嘛，你咪扮咩世界警察啫，咁樣你咪講利益咁樣，好啊？咁我答佢，喂，講利益唔緊要，如果大家都講利益咧，當生意咁講咧，明刀明槍唔緊要，你明唔明？你先小人係講自己，你全部 lay out 曬啲 facts， 你為你國家好，我為我國家好，咁好正常啊，你政黨都係咁噶，係咪？但你唔好喺度咧。喂，大佬，人哋賺空氣好都唔撚得噶嘛？依、這個先係你頭痕嘅地方啊嘛！你唔知個底牌係乜，你唔知佢噏緊乜啊嘛？係啊，跟住又玻璃心，又依又路，即係你煩就煩咗依度。而大家唔係 speak 個 common language 咧，係外交上最大嘅災難。係啊，你玻璃心，我諗起最近有個阿根廷球員去咗中超度揾食啦，啊，成億人民幣一年嘅年薪咁，以為好過癮，但係佢只係開玩笑咁樣，戚一戚隻眼去影幅相咁樣啫嘛。跟住咧就俾人鬧佢係歧視亞洲人喎，唔係歧視中國人咁簡單啊，係歧視亞洲人，成個亞洲，佢自己都唔知咩事。係啊，其實因為咧，你去到中國，佢個內太過容易個感情受到傷害。嗯，你如果係唔知道呢一樣嘢嘅話咧，你每一個動作都係好容易啊，係一地雷噶。然後一句話，你哋賺中國人嘅錢、啊，仲要嚟侮辱中國乜乜物物。冇呢、這個情景我哋見過㗎啦。佢哋未見過嘛？佢阿根廷人佢唔知啊嘛。唔係佢話踢波啫嘛。當年中國有一個叫義和團嘅物體㗎嘛，一樣啫。咁所以即係我哋又係嗰句，因為我哋喺度冷血到即係結冰嘅，即係見過曬咧，就唔覺係咩一回事㗎啦。咁頭先阿女王都話啦，打喺邊度打咧？歷史重演啫嘛，你咪又由朝鮮打起咯。镬镬都系噶啦，跟住啊，中国又要揽个细佬啦。你镬镬都系啊，大佬啊！哇，闷闷啊，大佬真系。边次唔系咁样搞成咁？而且次都系金噶喎，镬镬都系咁嘅。诶，咁样样好啊，好啊，放条双眼睇啊。喂，今集时间差唔多。系啊，嗱，好精彩啊！下次先再同大家 follow up 啦。啊，好啊 ，OK， 拜拜。礼拜五嘅聚贤堂啦，跟住礼拜六禁室啦。嗯。禁室嚟紧咧就诶，次官去咗游化，陪太座去花地马探圣母啊。哇，花地马。又話有排講啊！呢係啦，咁咧就阿楊同我今個禮拜六，阿楊幫我頂，好冇？跟住禮拜日嘅如是我聞咧，就交俾次官，係啦，錄咗噶啦，拜拜，拜拜。